你真係好記性，記得晒即係好犀利。呢啲係香港嘅人民公敵咧，陳健康就係提一名嘅，跟住就到河馬同可伯啦，即係個情況同河馬同可伯好似嘅個情況，但係佢係更差，就搞出咗即係呢個咁樣嘅。嗰時我真係啱啱生完個細啊嘛，我啱啱生個細仔咧，仲即係梗係如珠如寶錫佢噶嘛。咁我覺得點可能咁樣嘅？陳健康嗰個事件就即係我以前睇過一本書咧，就係話呢個社會係即係總會有3%嘅人渣嘅。咁我可能正就係咁少啫咩？有人問我人格障礙點醫，即係對呢一種反社會嘅人嚟嘅，好得意。我甚至講笑話有辦法嘅，去投胎揾閻羅王叫佢再重新嚟過。即係河馬話你翻去你阿媽嚇，即係所以我真係冇辦法，我對住佢哋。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咁我身邊2位嘉賓，你哋都好熟悉噶啦。一個咧就係阿苗延瓊醫生 Dr. May， 另一個 Pazu 伍桂麟先生。咁啊，今日有2位專家啦，咁喺度我哋傾咩題目咧？咁就傾下最近比較爭議性嘅2單案啦。咁第一單咧就係瓊瑤啦，名作家瓊瑤啦，佢就採取咗一個叫自決嘅方式，咁就離開咗大家。咁另外一單咧就係一個嫲嫲，佢就抱住佢嗰個手抱個孫，咁咧就從一個大廈嗰度咧就跳咗落樓啦。咁好啦，呢2單案件咧其實都對社會有影響啦。個影響都係唔好嘅。咁好啦，咁係咪我哋淨係得一種方法去解決問題咧？解決問題有咩其他嘅方法咧？咁今日有精神專科醫生啦，咁同埋有呢個生命教育嘅伍桂麟啦，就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仲有好多解決方法嘅。我覺得我自己其實都係做關於生死教育嘅嘢啦。好多時我哋都會講啊，其實一個人去經歷無論生老病死或者生養死狀都好咧。點解我哋要做呢種生死教育？因為我哋都想俾人知道，其實喺佢人生去到唔同階段，或者佢經歷嘅嘢可能係有甜嘅，咁啊梗係好啦。咁但係如果面對嘅嘢係苦啊各方面咧，咁其實有冇一啲方法去幫佢去過渡，甚至乎咧我哋話即係如果佢以為其實原來人生去到年紀老，或者去到一個晚期病嘅時候，我想即係唔想面對呢啲嘢，而即係自己可能就了斷咗啦，或者可能用其他方法咧，可能亦都唔單止影響到自己，影響到家人咧。咁我會認為而家我哋講生死教好多時，尤其是俾老人家或者照顧者都俾佢知道原來喺社會咧都有一啲唔同，我哋叫做幫助係善終嘅方案啦。咁尤其是而家我諗社會都多咗，例如認識呢個叫舒緩治療啦，或者甚至乎喺舒緩治療之外啱啱政府咧其實都有個新嘅法例係關於預設醫療指示嘅，即係所謂我哋叫去到一個末期病患啊、臨終階段啊，或者叫個不可逆轉疾病啦，或者不可逆轉昏迷嘅時候咧，如果你事前叫做你健康你同2個見證人，其中一個係醫生，去簽咗呢個預設醫療指示咧，你唔單止可以揀唔做心肺復甦術喎，亦都可能喺唔落呢個即係呼吸機啦，唔插鼻胃喉管啦，甚至乎唔落呢個心臟起搏器啊，唔會輸血打強心針啦，可能唔落抗生素啦，即係各方面呢啲叫入侵性治療，或者係即係叫一個叫延長生命嘅治療咧。咁其實呢樣嘢，如果能夠揾到醫生簽，同屋企人事前傾清楚，大家有個共識咧，咁可能去到生命晚期嗰個爭議咧，就唔會好似阿瓊瑤咁樣因為佢同仔女之間可能曾經各執一詞咧，喺佢丈夫嘅離世之前，究竟就係插唔插呢個鼻胃喉？咁我諗呢件事對佢個經歷創傷啊，甚至乎到第日佢自己為自己決定嘅時候咧，其實前邊嘅經歷都好影響佢之後嘅諗法同情緒。其實我覺得呢個有啲唔同，我唔知你點睇啊？其實而家你講嗰啲咧就話病得好犀利、好痛，我唔要忍受病痛嘅痛苦，所以我要結束啦。但係咧，而家我哋睇到嘅就係有啲女人佢哋覺得我好靚，我靚足一生，我而家唔要俾人睇到我最差嘅情況，因為我明日一定係比今日更老嘅。咁而且我就即係我唔想去面對呢啲嘢，甚至好似嗰個嫲嫲咁樣，我唔想面對，我想逃避。有好多人佢採取呢個方案嘅原因咧，佢要去逃避啊嘛。可以係好多嘢，唔係一定係病痛，病痛反而能夠理解。因為好痛啊嘛。
係咪？但係你我明啊，因為其實咧，我記得佢個所謂遺書啦，都有講到一樣。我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我會想像到我以後日子唔會比而家好，所以我為咗唔想更加即係一路差落去，走下坡落去咧，我喺呢個時間我仲有能力，我自己了斷咗自己。即係其實佢呢啲我自己反而就好有個諗法，呢啲唔係純粹一種嘅我哋有時係叫做可以叫做安樂死嗰隻嚟嘅喎，而係我係覺得佢係選擇係去一個fast track 咗一個佢唔想要嘅，我哋生老病死成敗住空咁講啦。佢敗同埋空呢個階段，佢唔要敗一跳跳去空嗰度喎。係啊，即係我頭先係咁樣啊。我覺得係都係咁樣。所以呢個跳級嘅做法咧，可能因為佢有個照顧老人家，即係照顧佢嘅家人或者丈夫嘅經歷咧，慢慢累積啦。咁但係跳過咧，咁當然佢自己有嘅經濟能力啊、社經嘅能力啦，各方面咧，即係佢有佢嘅自主能力咧，應該比一般平民百姓都高嘅。所以我諗，我而家好多時都個諗法就係其實有個人，如果佢真係要做咁嘅決定咧，其實我諗真係純粹一個人咁樣睇咧，其實都應該尊重。但係如果呢件事去能夠即係影響到更加多人，好似佢咁係一個公開性嘅做法，咁究竟可能對社會嗰個整體影響咧，其實會唔會就個傷害就大過於佢自己啦？嗱，但如果坦白講咧，如果儒家嚟睇咧，我都唔同意咁去做嘅。其實，因為我自己諗法，儒家即係我諗中國個儒家嚟講咧，就係都會覺得人去到個生命，無論我係咩位置都好，或者我嘅能力去到邊，或者我係點嘅情況，我都係盡力係去活好我嘅生命。哪怕我係做唔到好多嘢，或者哪怕我係可能喺張床度，我都覺得你係要盡你嘅可能性係活出生命嘅可能嘅。即係好多限制，例如我哋都見有啲人係霍金咁樣癱嘅喎，講唔到嘢喎，佢都盡有佢個可能去活出生命佢對佢嘅要求嘅。咁我諗儒家都係要求我哋係要咁樣面對自己嘅生命，尊重自己嘅生命。咁坦白講，我自己就我都唔知會點啊，但係可能痛苦，或者我哋人最驚就係我哋冇咗個loss of function，即係你冇咗個你自己個平常做到嘅嘢個能力冇咗，呢樣係人最驚嘅嘢，失控啊嘛。咁正如一個精神學家喺美國好出名嘅加州嘅，咁就係叫亞林Dr. 亞林，佢都話係人有4個存在焦慮，而係死亡、孤單、荒謬、自由呢個4個存在焦慮，其中最大係死亡。我都明嘅，死亡係個焦慮，但有啲人更加係擔心係死亡之前，佢要嗰種嘅受苦唔靚，依賴人，冇咗人嘅尊嚴，可能仲驚呢一啲。但我認為一個人無論你經歷呢啲都好啦，你都係一種體驗生命，同埋我係覺得可以係超越生命嘅一個過程，即係我自己有咁嘅信念。即係唔知你同唔同意咧？有一個觀念係唔好嘅中國人，就係話自古美人如名將，不許人間見白頭。係啊，即係話一個名將軍同埋一個靚嘅女人都係唔可以俾人見到老咗嘅。咁好啦，你有咩選擇方法咧？如果你話不許人間見白頭喎，唔得見喎，咁你咪叫人行呢條路咯。咁嗰個問題就係話呢啲都係好自我嘅，我自己要點樣？你有冇諗過對人哋嘅影響咧？即係通常。如果我知道你行呢條咁嘅路，受佢影響嘅嗰個有人計過條數出嚟嘅，係就係計過條數，即係你咁樣做完之後，受你影響嘅家人拍幾多個啊？6個，起碼有一個人做完咁嘅嘢就6個。如果你係公眾人物，咁多人愛戴你，你咁樣帶住條路行，好似話有人跟住行喎，係嘛？係啊，我諗喺香港咧，我自己喺我嘅圈子裏邊咧，喺瓊瑤嗰個新聞一出咧，其實係2-3日之內啫。我自己社企有個案都係即係老人家係即係都用呢個方式去離開啦。跟住我喺另一啲社福機構啊，或者係探訪一啲末期病人嘅機構咧，都有咁樣嘅事件發生。咁所以我哋有時話究竟呢啲事件會唔會有一個模仿效應咧？我諗去到今日咧，以佢呢個角色嚟講，就唔係淨係單單係模仿效應啦。因為好多人都話其實我係有諗過好清楚甚至乎好似佢咁，佢係寫得好清楚喺個遺書嗰度。咁但係呢樣嘢咧，我反而覺得佢唔單止令人有模仿，佢甚至乎有一種啟發性，就係原來就係好似啱啱苗醫生講，係可以跳過某啲階段去直接做呢個決定嘅喎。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危險嘅位啦。呢個其實就唔肯去面對佢嘅恐懼啊嘛，唔肯去面對嘛，即係好多人爭人錢都會咁做㗎，係嘛？咁冇咗我失戀都會咁做啊，就係嗰個面對嗰個痛苦同埋
驚恐啊嘛。嗯嗰個面對係可以點樣去處理？我諗呢個係最緊要搞掂嘅嘢嚟嘅。係啦，冇錯啦。因為我就諗緊咧，我以後日子唔會比而家好。咁我想問個好嘅定義係啲乜嘢咯？你而家話啊，越嚟越靚啊，我越嚟越叻啊，我越嚟越風光。我估去到其實坦白講，我自己呢個年紀咧，我覺得自己係走緊下坡嘅。即係你點會去到40-50歲咁樣，仲係巔峰狀態？我自己體能或者各方面，我都自己知道自己係走緊下坡。我要調節下我究竟我想我自己做緊乜咁樣。即係規劃啊，可能60歲後係傳承咯。即係坦白講，我就係覺得係做傳承呢樣嘢。咁所以我就唔知點樣啦。即係你所謂個好係點定義咧？飛黃騰達啊，好巴閉啊，好有影響力啊，好有權啊，好多人愛戴你啊，即係捧到你飛起啊。咁當然係唔會噶啦。咁但係好係可能你更加有個智慧係啟發人，或者係你俾人嘅感覺係你嘅存在都係一種我哋叫 wise old man 或者 wise old woman 嘅咁樣嘅存在都係得噶嘛。咁嗱講翻呢單咧就啱啱 by the same time 即係喺呢個同時間咧我有一個病人嘅媽媽，咁我病人係一個弱智人士嚟嘅，咁啊媽媽係一個政府高官嚟嘅，咁啊媽媽係一個60歲啱啱退休時就有一個卵巢癌，佢係好坦然面對呢樣嘢。我同佢飲茶啦，咁啊傾偈啦，咁啊知道佢都即係一個生命鬥士咁樣啦。但係鬥士得嚟，佢唔係話啊我即係我一定要贏你嘅，佢又唔係咁。佢係我會堅持，我會做嗰一日就一日。咁咧，by the time我係咁啱有個靈感啊，嗰日我就揾佢。但係我知道佢好弱啊，咁我視像同佢傾偈，佢真係受骨嶙峋啊！佢同我好啲神咁講，即係佢好好咁講啊！我個肚裏邊全部都係我個腹膜全部都係癌細胞，得我食唔到嘢，有個喉插喺度。不過苗醫生你放心啦，我知道即係你會睇住我個仔，咁亦都知道我係好接受到死亡呢樣嘢㗎啦。我而家呢個階段咧，你唔嚟同我視像係好嘅，因為我都冇咁嘅力氣去招呼你咁樣。成件事我係覺得呢個人係好 decent，我係覺得佢好坦然咁樣去面對佢自己嘅即係冇 function 啦，佢一個高官咁叻，咁而家冇 function，亦都係瀕死嘅邊緣。然後我係睇到佢係一種漂亮咯，即係我係感覺呢個人喺我面前受骨嶙峋人係咁漂亮。咁同時間我亦都諗起一個最近我喺網上睇到咧，就係一個叫朱瑞教授係。哲學教授應該係大陸嘅，我就見到佢咧，即係我係好感動，因為佢咧係四肢成個火柴人咁嘅。咁一個人係病係癌症啊，佢應該得個40幾50歲50歲到嘅啫。佢後來佢病之前幾個月咧，都仲坐住輪椅去教書，喺病床度接受訪問嘅時候咧，同樣好似我呢位女士咁，好 decent，即係你覺得佢係仲係同你講下幽默啊，講嘢好有條理啊。咁我會覺得。呢種其實我唔覺得肉酸，我係覺得好靚咯。所以呢一個都係一種晚年嘅優雅咧，即係究竟點樣睇？究竟老帶嚟嘅病，最後係代表風燭殘年咧，定係其實我都可以喺安享晚年咧？其實既然係呢一年都係要過，呢一期都係要過，咁人生春夏秋冬。當然冬天都有冬天嘅靚嘅，咁當然冬天都有冬天要承受啦，要凍啦，或者唔可以好多戶外活動啦。咁所以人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無論佢自己嘅心境啦，或者佢去作出一個咩嘅選擇咧，或者佢都知道究竟佢嘅生命咧都唔係淨係佢一個人嘅，佢有同佢身邊嘅人係互動嘅。可能無論頭先你講嘅媽媽同個仔，或者教授同學生，其實頭先你講個例子都幾似呢個即係雙日星期二 Tuesday with Morrie 嗰個主角個教授咁樣嘅。咁最後嗰堂課嗰個咧，係啊，最後佢胰臟癌都走去教書，佢就即係同個學生去講，係最後嗰堂都係有啲似同一本暢銷書。即係好似嗰陣時我哋後生嘅時候，咪見到尤伯連納佢行出嚟話：大家唔好食煙啊！食煙就好似我咁噶啦。係啊，係咪即係呢啲叫優雅地老去，仲有一個優雅地死去啊？而家係嘛？所以我諗喺香港咧，當然即係當喺佢自己有多啲能力去準備或者認識呢啲資訊，咁當然係最好啦。咁但係我諗我自己例如社企都會遇到好多係基層嘅市民，我一樣會遇到好多老人家，佢會以為覺得我其實我已經屋企已經冇乜資源啦，我仲要照顧者嚟照顧，所以好多時咧就算佢哋身體有啲唔同嘅抱養咧，其實可能佢哋都堅強嘅，但係佢哋堅強得嚟咧，佢又太過去諗我唔想
想成為一個家庭嘅負累，或者甚至乎我要用政府用社會資源。我以前就係曾經就算幾苦苦爭鬥咧，咁我都一樣捱得過。咁反而而家就唔係佢冇勇氣去捱過，只係佢即係佢可能無論自己嗰個尊嚴啦，或者可能佢就太愛屋企人多過愛佢自己啦。但係佢當然佢亦都會少咗諗一樣嘢，就係當佢即係選擇佢真係一個更加快去跳過咗去經歷嘅時候，其實屋企人係想照顧到佢最後。所以我哋有時做生死教育都講其實點樣幫人去面對一個即係叫幫一個叫晚期病人，佢可以有個善終啦。咁有個善終都係有個善終權嘅，佢都應該要有一個。但係佢在生嘅人，生者嗰個照顧者，可唔可以同佢好好善別？甚至乎佢離開之後咧，呢段路咧，其實佢屋企人其實會行一條新嘅路嘅，因為屋企少咗呢一個家庭成員，點樣可以好好去善生咧？咁呢個生同死之間係有個好大嘅互動性。咁所以點樣去展現自己去睇自己嘅生命生死觀啊？咁如果可能當講嘅嘢可能就係一過於可能片面，或者咧可能側埋一邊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就咁睇，少咗一啲其他選擇嘅時候，咁大家可能真係會有一個效應，就係其實似乎原來人生到最後 A 同 B， 咁我就揀 B 啦，因為都展現得幾好啊嘛。我諗喺佢今次做出嚟嘅效果都係咁，但係事實上對於大部分人係咪咁容易可以做到呢個選擇咧？其實就應該好難嘅。其實咧，我覺得唔知啱唔啱啊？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人咁講咧，亞洲人其實選擇唔大嘅，因為你諗下，我唔好講話有末期病咁冇人屋企人照顧，呢啲都仲跳過啦。我哋如果係就咁健健康康，都會好老噶嘛。去到好老嘅時候，如果話會負累，咁都係負累嘅。有冇人會願意將自己年輕嘅生命擱置咗嚟照顧個老人家咧？你都唔想去咁做啦。我哋冇一啲好好嘅老人設施嘅老人院啊，即係外國啲老人院咧，你可以喺一個好靚間房apartment 你成個醫療嘅系統係喺嗰個社區入邊嘅，你兩公婆可以住喺入邊嘅，有護士會嚟睇你。我哋冇呢啲。你有冇睇過香港嘅老人院啊？我有去睇過，我帶咗我老公喺香港睇過大埔啲老人院。睇到係好驚嘅，即係間院舍咧入邊有好多細格嘅木板嘅細格，一個床位係啱啱好俾你一個人瞓，你冇空間嘅，係冇私隱嘅，嗰個設施係好恐怖下，好肉酸下嘅，即係同你而家自己屋企住係完全兩件事嚟嘅。係啊。咁我哋都冇啲咁樣嘅 support， 你點樣去同人哋講話佢有選擇咧？個選擇喺邊度咧？咪梗有啲4-5萬嗰啲咪嗰啲好啲咯，4-5萬一個月啊，4-5萬一個月係點啊？講嚟聽下。嗰啲一個月我知道我有個即係我有個有個識嘅人住啦，係有自己個櫃，有電視，有自己嘅水機，有自己嘅洗手間，但係4-5萬一個月咯，即係佢唔係話要瞓緊床嗰啲，佢係行得走得嘅。咁要瞓得床啲，例如有啲嘅院舍係有好多醫療配套，嗰啲係好貴嘅，即係我諗一個人嘅人工。可能都唔夠俾佢個租金，可能係4-5萬。咁係咪有醫生日日嚟巡你嘅咧？有啲有嘅，有啲例如靈實嗰啲，好似聽聞都有。嗰啲好貴啦，咁有物理治療師、有護士啊，咁有醫生會睇啊咁樣。咁嗰啲好貴咯。逐樣計錢，即係你嗰日逐樣計錢。針灸又係針灸嘅錢，即係唔係話4-5萬包晒嘅。尿片又要尿片錢，例如你要插喉又要插喉錢。好貴即係棉花同你計嗰隻咯。即係咪等於住醫院冇分別嘅喎？仲貴添喎，要咁講。所以我諗頭先你講一樣嘢咧，就係喺外國好多時就係好多工作緊嘅人咧，就喺城市裏邊啦。咁當佢退休嘅時候咧，就會去翻城市嘅外邊周邊咧，就會慢慢就會過去個退休生活啦，或者安老養老啦。因為你離開咗城市喺周邊咧，咁成個成本降低咗嘛。但係香港正就其實我哋係冇乜所謂周唔周邊嘅。咁所以我哋喺香港一個好彈丸、好細嘅地方咧，即係我哋其實應該每一個地方其實。無論土地成本啦、人工成本啦、所有營運成本啦，其實令到壓縮到大家只係一個可以老人家一個好細嘅空間。但係如果你想叫好啲嘅除咗頭先啱啱阿苗醫生講話4-5萬蚊一個月嗰種咁，其實香港仲有一啲咧係叫做高級啲嘅長者屋啦。咁其實本身咧係佢已經有個單位仔咁樣，咁係真係有個廳仔，有個房仔，有獨立廁所、廚房。咁但係直情係你要俾錢，可能百幾萬就好似係買咁樣嘅形式，但係又唔係完全買嘅。你用唔到。佢其實佢就要計你個年齡入住嘅時候，你越大年齡入住咧，咁可能就可以平啲，早啲就貴啲。咁但係就
就真係住到叫過身為止㗎啦，嗰個地方啊，甚至乎如果到末期嘅時候啊，佢嗰啲即係有好多照顧需要轉落去，真係護養嘅咁其實都有咁嘅設施。咁但係呢個係對於一啲叫喺香港叫中產啲嘅人先真係先至你要真係可能賣咗你層樓咁樣，或者賣咗兩個車位咁樣，咁你先至可以去嘗試用呢啲設施咯。咁但係呢個百幾萬嘅即係叫做長租啦嚇，俾一個固定日期住到你唔喺度啦。咁嗰啲有冇人嚟睇你啊？醫生去幫你量血壓，你有冇每日嘅嘢嘅咧？佢就唔會開頭唔會每日嘅。因為佢都係與你相對健康嘅時候入住，咁但係之後咧，其實佢有個每月管理費嘅，咁但係之後當你個身體個健康慢慢轉差嘅時候咧，佢哋係有個護士站，真係有護士去睇，亦都每個星期有醫生係會去睇翻相對嘅老人家咁。呢個咧就叫做留得喺香港而叫做有嘅一啲叫高級啲長者屋咯。咁但係我似乎政府都唔會特別做好多呢啲嘢，咁而家都係偏向都係話翻去就係我哋嘅周邊就係大灣區養老咁樣咯就。係，其實我都有成日都去呢啲富貴長者屋嘅，因為阿岑日飛老師係住嗰度嘅，因為我上堂都係去嗰個富貴長者屋嗰度，設施好好嘅。咁如果你真係有事撳鐘咧，嗰啲護士係會嚟幫你手嘅。咁係啦，根據年齡咁計啦，即係你住到你唔喺度啦，咁跟住佢就冇擁有權咯，即係你唔會話我可以寫遺囑呢個俾邊個咁樣。但係咧又咁啱，我聽阿岑太同我講，即係佢太太同我講啦，就係正係瓊瑤嗰件事之後咧，佢上邊嗰度有一個住戶咧，一個男士90歲行得走得嘅，係身光頸靚，即係西裝革履嘅。咁加埋對皮鞋係尖頭鞋嘅，着嗰啲好型嗰啲皮鞋。佢太太係細啲嘅，細佢少少咁樣。咁咧就好無，即係平時都好講笑啊，即係好似好樂觀咁樣。咁係針咗嘅，即係自己輕生咗嘅。咁咧都係有啲人好嘩然嘅。咁同埋聽佢哋講咧，嗰度都輕生嘅都唔少嘅，因為個原因咧，其實我哋成日都呢排講青少年嗰個自殘嘅問題或者傷害自己問題大啊，或者係定點啊咁樣，都好多學者出嚟講。不過唔可以忽略一樣嘢咧，喺呢一個情況係老人家係仲多過青少年嘅，永遠都係多過青少年嘅。呢個係一個即係永遠係佢哋係最多嗰班人嚟。因為呢個心理上，例如頭先你講到一啲會覺得自己負累咗屋企人，咁我都明嘅。有啲真係會係好唔想負累嘅。但係亦都有啲咁嘅諗法，都可以係抑鬱症都會咁諗，即係覺得自己存在本身就係個負累。我最近都有見到有啲調查咧，佢做翻啲研究就即係問翻啲而家香港嘅長者啦，即係所謂長者，我諗佢哋計算應該係65歲以上嘅。原來咧都有差唔多1/4嘅長者咧有中度到叫嚴重嘅孤獨感。嗱，呢個我諗唔係情緒病，但係呢個孤獨感，我想問下苗醫生點樣睇咧？呢個孤獨嗱，孤獨感咧呢個字就好特別嘅，因為呢個字咧英文嚟講可以兩個意思，一個就係 loneliness，一個係 solitude。loneliness 係好唔想啊，被逼，自己覺得係好似遺世獨立，冇人理，好孤單啊，應該話係。咁咧寂寞就係另一種啦，寂寞就係你得唔到人間嘅溫暖啊，寂寞啦。咁呢兩隻都係一種我哋叫 loneliness 啊咁樣啦。咁但係 solitude 又唔同喎，solitude係啊，即係我而家都係啦，自己揀嘅。我自己揀嘅，我好 enjoy 個獨處，係叫獨處，因為我覺得我自得其樂，我好開心啊嚇！我覺得冇人揾我仲開心，我剩低咁嘅時間，我仲要人嚟同你應酬，我唔使咁啦啩，我夠啦已經。咁咧呢個獨處係高級嘅，其實一個人真係能夠獨處嘅，先真真正正我哋叫有內心世界、有精神生活嘅人，就能夠獨處嘅人咯嚇。我會咁樣睇咯。咁即係話，如果你係喺一個有條件，即係已經係睇化咗睇通世情啦。咁你就想自己獨處享受自己一個人叫享受孤獨的浪漫。係啊。呢個就高級升華。好多人中意睇書啊，畫下畫啊，聽音樂啊嗰啲，多數都有文化嘅人會中意喜愛獨處啦。咁啊當然都有啲人係暴力傾向，或者有啲都有咁樣嘅例外，即係唔中意同人哋去有咩交往，呢個都有嘅。咁但係我哋向好嗰方面諗，就係一啲快樂嘅獨處啦。咁另外一種就係唔想嘅，好想人同你傾偈。呢啲老人家咧，即係阿可伯啦，係咪退咗休落去樓下街市嗰度拎住杯啤酒揾人吹水，又咁傾啊咁樣，都有啲人係好怕寂寞嘅，就出去咁樣揾人傾嘅。咁但係如果係好想有人同你傾，你又揾唔到人同你傾，嗰啲就係咪出事嗰啲咧？係啊，我諗都會。
即係佢嗰種孤獨感啊，同埋嗰種係覺得自己好似已經俾佢成個社會遺忘咗啊！即係自己好似冇咗個位置，亦都睇唔到自己個存在價值同埋個擺位擺喺邊。咁呢個感覺係好得人驚嘅，其實。所以咪丫琳話個4種潛在焦慮，第一就係死亡，跟住我諗都係孤獨，覺得冇意義，即係叫做荒謬啦，同埋自由呢幾樣。荒謬係咩嚟㗎？荒謬就係即係話吓，乜好人唔係有好報嘅咩？因為壞人會即係腰纏萬貫嘅，我都睇唔到有結果。例如嗰啲兇殺案，即係70幾年嗰啲咧，係咁樣嚟殘殺啲小朋友，係都沉冤唔得雪嘅。你永遠揾唔到個兇手嘅，即係社會不公啊嗰啲嘢就係啦。OK。歐陽炳強都係啦，點解會咁㗎？點解咁荒謬嘅？點會可以咁樣㗎？咁呢啲你係解釋唔到嘅，其實。咁呢個荒謬都令人哋覺得好難一個荒謬嘅世界度存在，即係佢都係覺得呢個荒謬感都係人會焦慮嘅一樣嘢咯。嚇，因為好似唔係好有一個道德律或者咩嘢去令你知道會發生緊啲咩事。咁呢一種我諗都係令人好驚嘅嘢。咁另外就反而係自由嘅一樣比較得意就係，當你有自由嘅時候，即係話你揀一個決定，其實你都要負翻相對嘅責任。咁人係會驚嘅，所以情願我要做羊群，我都唔要自己去揀，自己去做，去負翻揀完之後個責任，係啦。所以我諗喺個生命裏邊咧，可能即使係去到年老嘅時候，其實佢慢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嘢，就會慢慢前身咧，就會想逃避啊，或者即係經歷頭先嗰種即係嘅 suffering 啦。咁但係我諗喺面對一個叫老嘅後期咧，或者面對死亡都好咧，好多時個社會都會標籤化咗呢樣嘢係唔好嘅，咁所以佢就頭先你講嗰種就係老人家就會自己都會感受到個文化而自己隔離自己，或者因為標籤化而覺得啊自己嘅存在價值啊個社會價值越嚟越低啦。咁但係我見過有一個研究咧，喺08年香港都做過，佢訪問咗800幾個長期病患者，其實好特別喎，佢係直接問佢點樣睇好死。而啲香港嘅老人家或者長期病患者，佢答覆咧就係其實有4個嘅，就係話呢個我唔想係有一個即係好大嘅痛苦啦，或者起碼盡量減輕個痛苦啦。另外咧就係我自己咧我想咧係過一個有意義嘅人生咁樣嘅，同埋咧我自己都希望咧即係可以交低到講到自己一啲可能嘅説話啊，去傳承啊，同埋咧甚至乎佢話我想係即係壽終正寢咁。壽終正寢我覺得就比較唔係話你想要係要嘅，但係另外嗰3樣嘢咧，其實即係早啲去做，或者真係有人幫佢啦，因為始終老人家慢慢自己個人能力又越嚟越低。但係如果有唔同嘅人，可能係屋企人啊，或者真係嗰個社會有啲社福機構嘅支援俾佢去知道去到年老最後個照顧嘅方案啦，而家可能都講好多咩叫做預設照顧計劃啦，喺長期照顧上啦，或者去到晚期照顧，頭先提過話預設醫療指示啊，甚至乎喺預設醫療指示唔做嗰啲入侵性治療之前。例如嗰個舒緩治療有啲咩幫助咧？因為舒緩治療的確係幫到，就係減少嗰個身體痛楚啊嘛。或者如果佢最後揀咗係喺無論喺醫院或者定係一個叫寧養院都好，其實嗰度其實當你喺落嘅藥物真係減少到痛楚嘅時候，慢慢屋企人亦都可以陪伴到最後一程。其實佢都有機會多咗機會咧，即係有壽終正寢嗰個發生喺佢身上。咁同埋我諗香港嘅舒緩治療咧，都唔係淨係醫生護士嘅，咁可能有啲社工啊、義工啊，甚至乎有啲唔同宗教，例如佛教嘅院士啦、基督教可能係院牧啊，或者天主教嘅靈牧嘅幫助咧，其實呢個就係叫做喺一個人生晚期都有一個身心社靈嘅需要，可以幫到佢咯。冇錯。其實而家個問題咧，都唔係真係環繞病咯。其實我諗今日最緊要嘅主題就係你睇翻瓊瑤，冇病嘅喎，行得走得好靚，好成功嘅喎，係咪仲攞緊獎嘅喎？佢決定咁樣去行。咁呢個其實要睇翻嘅就係我哋社會價值觀改變。你記得有句説話叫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嘛？而家冇乜人講嘅喎。點解咧？因為而家你可以揾外傭姐姐幫你湊細路哥啦，幫你打理家務啦，你唔需要佢再幫你湊細路哥啦。以前屋企入邊啲細蚊仔都係老人家湊大嘅，講故事俾佢哋聽，教育佢哋點樣做人。但係呢個角色而家冇咗嘅。咁所以你冇睇到你個屋企嘅爸爸媽媽老人家照顧細路哥，所以到最撈尾你亦都冇咗呢種回報翻佢哋照顧翻佢哋嗰個循環。
咁所以呢個其實可能係我哋社會架構嘅變化，令到呢班人係變成一班多餘嘅人，甚至出現咗社會嘅名詞叫做廢老。咁你話呢啲係咪社會架構嘅改變呢？咁好啦，呢班人你要點樣俾翻個價值俾佢？其實我最近喺新加坡，有啲成80幾90歲嘅人咧出嚟做嘢喎，佢哋係比較任何人都盡責嘅喎。譬如係有啲要執拾啲頭頭尾尾咧，因為新加坡而家規定你喺出邊食小販中心食客要執嘢嘅，但係始終都係有個人要嚟抹下台嘅，就會係啲比較年紀大嘅人。咁其實呢啲年紀大嘅人，你可以俾翻一個價值俾佢哋。你其實變到個社會架構可以變翻好好多㗎。係啊。其實講時講，我最近去日本都有呢個咁嘅觀察啦，即係類似，因為我去咗一個好即係好民間嘅博物館，係講緊一個豐臣秀吉啊嗰類戰國時代嗰啲嘅嘢嘅。咁咧係嗰啲人啲武士啲頭髮啊，咁啊嗰啲裝束啊咁樣。個講解員係義工嚟嘅，70幾80歲㗎啦。英國一樣，係咪啊？全部嗰啲導遊都係咁嘅，好有耐性啊，係好好。就啱佢哋。全部博物館係佢哋講解員咯。咁我就覺得咁樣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哋叫正面 positive aging 啊。咁所以我亦都覺得係好好嘅，因為嗰時我記得睇過一個片集係講一個電視應該係啲 documentary 講緊一個年紀最大嘅超級市場做嘢嘅一個。喺英國嘅一個人，咁個伯伯係90幾歲嘅，佢喪妻之後，咁佢再翻出嚟做，咁咧係同啲顧客去傾偈啊，幫佢哋包嘢。咁我話係嗰種人嘅互動就冇咗一種寂寞啦，亦都覺得自己有翻個價值啦。咁同埋佢亦都係啲人都見到佢好開心，即係覺得係有一種定海神針嘅感覺啊，有個伯喺度啊咁樣。咁以前嘅雪糕伯伯啦，即係喺我住嗰頭附近嘅啫，其實佢。咁咧就個背脊攆到咁咧，都推個雪糕車。我見到佢後期，即係佢就嚟唔得嗰陣時候咧，佢已經係根本上佢都即係坐都坐唔掂㗎。咁咧我都行埋去幫佢買啲嘢嘅，但係到後尾打開佢個雪糕櫃咧，係全部係報紙嚟嘅，係冇雪糕啊。咁我咪買佢一包嗰啲香口膠咁樣。我覺得佢有啲細藝咯，即係佢做雪糕伯伯，佢做到咁嘅年紀，唔係為錢㗎啦。佢企喺度咁，有啲人打下牙骹或者行過嚟買啲嘢食下咁樣。你知唔知點解香港做唔到啊？嗱，你頭先講個雪糕伯伯，佢個情況咧其實同的士司機一樣。我哋會有啲好老嘅的士司機，80幾歲仲揸緊的士嘅，因為佢自僱人士。但係如果你講緊頭先嗰啲導遊啊，博物館入邊你要揾啲70、90歲嗰啲人去幫你做導遊，買唔到保險。我哋個社會架構係唔會俾你買到呢啲人嘅保險嘅。我哋香港嘅社會架構係排除晒呢班老人家嘅。你想做都唔俾你做，你冇得翻工嘅。你過咗70歲，你基本上就唔該你，係嘛？都係。咁所以佢哋唯有去揸的士，你會見到好多的士司機有陣時有啲意外發生，好老嘅年紀，佢係自僱人士，佢可以。咁所以其實我哋個社會架構咧，無論你仲有幾多種生存嘅時候，可以俾嗰啲死亡嘅指示所有嘅嘢，但係我唔會講到我病我末期，我講緊我而家呢一刻，你俾我一個尊嚴嘅生活，我要活得快樂。一個老人家點可以活得快樂？我哋個架構係冇呢樣嘢啊嘛。不過頭先你講一樣嘢都幾特別，因為頭先你話去到70歲之後咧，就開始買唔到呢啲工作嘅保險咧。但係現實我哋香港人個平均壽命咧，其實係全世界最長命嘅。咁我哋其實啱啱24年我睇翻個報告咧，就係而家香港人咧，除咗係全世界最長命咧，男人係去到平均84歲啦，接近。女人咧就88歲。咁而家原來排第2咧係日本。排第3係南韓，竟然喺我哋東南亞呢邊頭3甲係我哋呢啲地區。咁當然啦，喺我哋個文化咧，可能仲係講緊一種就係盡量延長壽命啦，或者仔女就係會有一種執着，即係你老啦，唔好做咁多嘢啦，就真係留喺屋企啦。我哋屋企人裏邊嘅講法都會咁，何況社會頭先你講話保險公司啊、僱主各方面啦。咁但係我諗而家咧好多時我都會見到就算退休人士咧，佢哋好願意去做義工嘅。呢個其實都係減少咗佢哋嗰種頭先話孤獨感又好啦，嗰個社會孤立啦，我哋甚至乎或者唔係淨係做義工啦。有啲專業人士有時咧，我見咧叫退咗休專業人士咧，佢又未必純粹淨係想做義工，佢都想做翻啲比較高技術啲嘅工作，或者係同翻佢原本嘅工作相關。咁可能就會去翻一啲可能係無論係社福機構啊、醫療嘅機構啊，或者相關嘅嘢咧，去盡量使用翻佢原本嗰個專業啦。或者我哋而家咧香港咧開始咧有啲社福機構就嘗試去做一個叫做時間銀行嘅概念啊。咁時間銀行咧就同我哋傳統叫做義工就咁私語咧
就有啲唔同嘅。你去做時間銀行你都係做義工嘅你嗰個時間銀行，你做嗰個服務俾人咧，原來係可以儲一啲時分咧，跟住俾佢去換翻一啲嘢嘅。咁即係話個機構咧話嗱，你只要你繼續累積啦，累積啲嘢，你唔一定要而家換住嘅或者可能做到有一日你再老啲，調翻轉你開始要用翻呢啲嘅服務嘅時候咧，你當時前邊嗰10年8載可能累積嘅嘢，或者中途都可以用緊啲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慢慢回饋翻當時你用嘅時數俾自己啦。喺邊度有呢啲咁嘅時間銀行啊？我見咧香港比較早期開始實行呢樣嘢，就例如聖公會啦，佢喺九龍東嗰邊咧開始做嘅，咁聖雅各福人會都有啦，咁而家喺深水埗都一樣有啦。咁我諗我自己嘅社企都希望第日都會參與多啲呢樣嘢，因為我哋唔係就咁話去探下老人家嘅，因為我哋都牽涉少少技術層面嘅嘢，但係能夠我哋既然都係一個社企或者多幾個叫做社企或者叫慈善團體去聯營嘅時候，大家可能揾咗呢啲叫時間銀行嘅參加者咁佢又可以幫到人。而且佢又可以第日換翻俾自己，咁呢個又幾好㗎，基本上同埋唔可以收錢噶嘛？你如果攞緊綜援嗰啲，你如果用時間銀行嘅觀念，佢係唔會當係錢噶嘛，即係佢唔會扣佢噶嘛，係咪？佢會計個時分，第日佢可以用住某個時分去換翻另外可能呢幾個單位或者某一個單位嘅某啲服務咁樣。咁但係佢呢個時間銀行唔係用錢嚟衡量噶嘛，所以如果佢攞緊綜援嘅話，唔會影響佢綜援噶嘛。唔會嘅，係咯，咁好啦，佢要做啲乜嘢嘢先至？係咯，以物換物咁，但係講佢要做啲咩咧？譬如佢係咪清潔院舍佢做啲乜嘢工作咧？其實好多時都係一啲社區嘅活動，可能俾翻啲有需要嘅人啦、基層或者老人家啦，甚至乎如果有啲相對嘅技術需要高啲嘅，呢啲時間銀行嘅我都叫佢做義工嘅，都係其實佢都要受過少少讀過嘅課程或者培訓先俾佢去做相關嘅嘢。咁我覺得呢個對於社區參與，唔好話你走到好遠啦，其實你淨係喺翻自己嘅社區去回饋。橫掂你都喺嗰度生活㗎啦，你都會見到頭先你話有個賣雪糕嘅伯伯，定係有個婆婆咁樣，咁你只係用另一種模式去回饋翻社會，但係你又有機會俾翻自己有少少得着喎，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概念。其實呢個時間銀行，如果你聰明啲嘅擴展咧，即係唔好話嗱，如果我咁諗有啲老人家我幫你做時間銀行，我儲咗300個鐘啦，但係跟住好唔好彩，我命短啦，你又冇可以褪落去下位嗰度俾個老婆嘅喎，得唔得？咁呢個可能就係要睇下嗰個機構願唔願意俾佢去將佢嘅時分捐出去，或者去即係叫過戶俾另外一個人。咁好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即係唔知你活幾耐嘛？第二個就係話你呢個概念擴張開去嘅時候，可唔可以攞嚟換食嘅嘢咧？換食物咧，或者換啲乜嘢咧？咁如果可以咁樣嘅話咧，亦都可以改善佢哋生活。因為你見到而家咧去攞派飯、免費派飯嗰條龍咧係越嚟越長嘅。咁啲老人家係需要呢個支援，佢哋唔捨得嗌嘢食嘅。平時去到有陣時見到兩夫妻喺餐廳度都要度過，咁啲老人家都要度過計過先去食嘢。咁如果呢個時間銀行可以變成以物換物嘅，我又唔影響個綜援嘅，咁可以變成食物都可以㗎。係啊。呢個真係要睇下，因為香港咧，我諗都係比較初步去發展呢樣嘢啦。咁我諗就算喺而家，例如喺香港大學林一星教授都有啲相關咁嘅研究嘅。咁如果第日真係可以擴展到喺多啲地區嘅慈善團體或者社企一齊去做呢啲嘢咧，我諗對於一個老齡化嘅社會，其實都係一個展現緊自己老齡嘅價值嘅一個機會啦，都係。因為其實咧冇消費能力咧係好痛苦嘅事嚟㗎，你知唔知啊？即係如果你財務自由好緊要㗎，係啊。因為你如果後生嗰時你揾到錢，你捨得使，但係你去到嗰時候，好似嗱70歲已經買唔到保險對退休啦，你仲有10幾年要活，你就係嗰筆錢你睇住嚟食飯，你唔夠膽買對新嘅鞋，你唔夠膽出去玩，即係咁呢個其實喺心靈上係好大件事嘅喎，呢種壓力。係㗎，冇錯冇錯。所以我買呢樣嘢都要睇下個價錢牌得唔得啊？可唔可以有啲平啲嘅選擇？其實財務自由係人嘅心理健康都好緊要喎。所以呢個係去到人嘅晚年，你去翻嗰個經濟狀況就好似童年咁樣。係。嗰個係對心理上嘅影響係好差嘅。係嘛？香港係咪冇食物銀，即係冇嗰啲免費派贈食物嘅銀行嗰啲咁嘅嘢㗎？有食物銀行，有食物銀行，因為有啲人好曳嘅。嗰時就講緊我有啲個案好中意啲綜援用晒嘅。咁啊，梗係綜援用晒，咪俾2個罐頭你，俾幾包公仔麵你咯。一定唔可以俾錢，因為咁樣變咗你冇搞唔掂啊！你唔死嘅，咪俾嘢你食咯嚇。即係我哋有啲 food bank 嗰啲嘢嘅嚇。咁但係咧我覺得呢樣嘢好好啦，即係時間銀行呢樣嘢，我唔知可以點樣做咧，因為其實唔單止令到佢哋老得係有種貢獻感，因為人好開心，做一種
參與感、貢獻感、意義感，呢個都係唔係純粹真係餵飽佢食啊，俾衫佢着啊，唔係咁樣噶嘛。咁我亦都會覺得係將個社區其實係大家守望相助嗰樣嘢係帶到出嚟，係啦。所以我諗喺一個即係叫慢慢步向老年都好咧。頭先話70歲，其實頭先你話10幾年咧，其實嚴格嚟講都唔係最準確，因為而家嘅人咧死亡率，如果我話女性係88啫，其實第二日就可能係90、90幾咁去，咁即係話其實你由70到90歲或者90幾歲係講緊有20或者20幾年嘅考慮，所以其實好難唔焦慮嘅咁樣諗，其實就咁亦都唔可以淨係財務自由嘅，即係我諗喺個社會嗰個制度啊，或者喺配套啊，或者個社會嗰個安全網啊各方面，咁有啲人真係未必做到財務自由嘅，咁但係咁佢會唔會都有一個基本嘅生活品質素去到佢晚年嘅時候都一樣可以過得到咧？咁冇錯啊！我記得我媽，即係我講翻個例子，我媽啱啱係4年前唔喺度嘅，即係冬至咁上下啦，即係之後嗰日，咁啊即係Christmas Eve 之前，因為我媽好得意嘅，我媽好特別嘅，即係我講翻佢就係，因為佢係有胃癌嘅，其實8年前有胃癌咁啊，割咗70%嘅胃咁3期，咁但係咧佢好得意喎，堅持唔肯做化療，唔肯做電療，乜都唔肯，咁啊挨極佢都唔制，咁到最後我就即係擺啲中藥佢食得雲芝嗰類咁嘅嘢啦，咁咧但係佢又冇事喎，即係驗嚟驗去都正常喎，即係佢去睇醫生乜都冇事，咁咧就嗰極唔得啦。我啲朋友話幫我講，咁我話佢尊重佢啦，佢話唔做就唔做啦。咁嗰段時間係有8年時間咧，我唔覺得佢有症狀咯，即係佢冇呢個復發嘅症狀，同埋都肥嘅，佢都即係佢都有肉嘅個人都。咁嗰時我就見佢冇乜嘢做，好似眼又唔係幾好。咁但係咧佢有一樣，因為佢已經好叻上海人嚟噶嘛，佢織冷衫好叻嘅，佢都唔係好使點睇嘅，咁啊織。我不停就買冷俾佢，一陣間又話我仔要，一陣話我老公要，一陣話工人要，一陣話佢啲唔知邊個朋友想要佢啲衫啊咁。佢 keep 住咧就我不停咁 supply 啲好好嘅冷俾佢，咁啊等佢係咁織，所以我屋企都仲有好多係佢啲即係佢啲遺作啊。咁織到咧，我媽真係善終啦，因為佢一早已同我講咧，我話點解你咁樣唔選擇去做呢個治療？佢話我唔要啊，如果真係要唔喺度咪唔喺度咯，唔緊要嘅。佢話即係我唔想要咁樣。咁去到最後咧，佢就幫一個朋友嘅孫織嗰件衫。咁嗰晚咧，佢就瞓喺張床度，原來係中風啊！咁啊送咗入醫院係唔夠2個星期就唔喺度。中間我同個護士講過，我阿媽係唔怕死嘅，你一定唔可以同佢插合，一定唔可以同佢做呢啲。你係俾個求其氧氣罩，俾個鹽水佢就夠噶啦。我唔會有任何怨言，出咩事唔緊要，因為我係覺得呢個係佢嘅選擇咯。因為我幾清楚。你連癌症都唔醫，你話佢係咪？我覺得佢都係唔怕咯。所以我係覺得佢冇清醒過嘅成件事，而且佢做完嗰樣嘢係好優雅地喺張床瞓着咗，去到佢唔喺度嗰陣時係10幾日，冇褥瘡啦，冇癌症嘅折磨啦。咁我仔去睇婆婆遺容嗰時就同我講：阿媽，我覺得婆婆好似同平日同我哋見嘅係一模一樣。咁呢句話我就覺得，我覺得佢真係有個善終咯。即係佢仲係喺度做緊一樣嘢，係人哋叫佢做嘢，佢做晒啦。咁佢就係瞓咗喺度啦。咁如果我褪翻轉頭諗，褪翻轉頭諗，如果佢當時係決定係我去做晒所有啲化療嘅電療，佢就會瘦到不成人形。佢唔可能喺嗰幾年入邊可以織咁多冷衫作品出嚟。佢唔可以係自立喎，自立同埋佢覺得佢係好受到需要嘅。咁即係所以有個唔同嘅選擇點，最後個結果又唔同。所以我諗喺例如頭先你講自立嗰樣嘢咧，日本喺照顧老人家嗰個護理上咧，佢哋有一個概念叫自立支援嘅。其實就唔係話我係做護理、做護士定係保健員都好，就乜嘢都俾晒你，或者到你唔得嘅時候咧，就攔住你、綁住你，即係唔係用呢種方式嘅，佢係盡量鼓勵嗰個老人家，或者佢就算有病都好咧，都盡量俾佢試嘅，即係盡量俾佢喺嗰個自己能夠自立自主去自己去生活，咁佢真係好唔得嘅時候咧，先至慢慢一啲一啲咁幫佢，亦都唔會話啊，我係專業嘅，你喺下邊嘅，佢係盡量用一個對等嘅視線啊，即係例如我個老人家真係坐喺度咧，自立支援其中一個概念都係話啊，你係會即係少少半跪喺度，同佢望翻住佢啊，同佢去講嘢啊，或者可能喺香港例如頭先你話有啲護老院好狹窄啦，甚至乎就算佢坐出嚟，佢都會攞塊板咁樣頂住你，就係唔等你跌啊嘛，因為跌
親棘親咧，咁我哋香港嗰啲投訴文化係好勁嘅，呢個又無可即係又無可厚非嘅。咁但係原來點樣可以有限度去幫佢，要教導佢。咁雖然咧係要啲耐性嘅，甚至乎可能真係喺個自立自主嗰度會冒少少風險嘅。但係當佢有咁嘅能力，佢覺得自己仲可以靠自己嘅，或者佢知道慢慢降低緊。咁但係你盡量都俾翻呢個生活嗰個操作權佢咧，咁成件事咧都幾唔同。就算頭先你講話媽媽嗰個織衫嗰個咧，好快脆我就諗到就係、其實咧我個殯儀社企咧，我係有做一啲叫24週以下流產嬰嘅 BB 嘅喪禮。咁咧，但係咧佢哋用緊個盒係講緊係好細個盒，就算大少少都係大少少嘅啫。咁但係我哋咧同我哋平時一個人離世咧，老人家咁我準備佢件衫定壽衣都有碼。但係對於一個 BB 咧，如果佢係一個24週左緊，因為香港法例咧係叫醫療廢物嘅，咁但係其實24週 BB 咧係講緊好似一個水樽咁樣嘅大細嘅啫，我拎住。但係如果去到我做個最細8週咧，係得我手指尾2節嘅啫。咁所以咧，如果我要幫呢個小 BB 着衫咧，其實係好難揾到一個啱比例喺唔同叫做週數過身嘅 BB。而咧我哋社企就正咧有一次咧喺馬鞍山咧信義會一個長者地區中心咧，佢哋嚟聽啲生死教嘅嘢，但佢哋知道原來我哋有 BB 呢個着衫嘅需要啊，而咁啱呢個地區長者中心咧嘅老人家原來有一個做勾織嘅勾織隊，佢就不如我哋啲老人家咧平時咧我哋設計勾織啲衫仔，跟住咧就俾你哋。因為我平時啲衫仔，我喺深水埗咧都係去汝州街啊，嗰啲揾啲公仔衫啊、玩具公仔啲衫咁。咁但係佢哋做咗唔單止好多設計嘅衫仔，甚至乎話如果你遇着個 BB 係因為佢由咁細粒去到咁大個都有啊嘛。到時你話翻佢聽，我呢個設計你想要翻個碼係大約幾大，佢照做翻俾我哋。所以我遇到有啲叫父母啦，即係年輕父母咧，佢其實香港咧係5個。懷孕婦女就有1個會失胎㗎啦，咁當佢發現原來有人係願意去做呢個勾織係義工去回饋俾佢哋，甚至乎佢做咗嗰件衫仔度啱咗個尺寸，佢話咗俾我聽幾多，佢做翻嗰件衫，仲要佢袋住嘅時候咧，個老人家寫翻個卡仔話感受到你哋其實失去咗個兒子，我唔係淨係俾個勾織溫暖牌呢個 BB，我係想寫翻張卡。去安慰佢哋，而最後咧，原本喺法例上叫嘅呢個 BB 咧，原本係醫療廢物咧，佢能夠被看見，同埋呢啲父母咧，因為尤其是如果佢係12週以下失胎咧，佢都未公佈，因為未夠3個月啊嘛，佢未公佈，佢都冇俾佢哋4大長老知道，啲親人、朋友、閨蜜都未知道。佢揾我哋嘅時候咧，係兩公婆淨係自己默默承受呢個喪親之痛。但係除咗我哋幫佢之外，原來呢個社會有人係見到佢哋嘅，即係佢哋嘅哀傷咧，即係我哋所謂就係被剝奪嘅哀傷啊嘛，就係冇被剝奪到，被看見，而有溫暖牌寫張卡仔。而但係嗰啲老人家咧，又好展現到佢原來佢年紀老，即係頭先你話嗰種積咧，係啊，好叻㗎。跟住佢可以回饋之餘，仲要有啲婆婆話，原來喺佢年輕嘅時候，其實要生好多個㗎嘛，啲婆婆佢哋後生嘅時候，佢話我生好多個嘅時候，都有1-2個失胎㗎。但係咧，我嗰陣時係冇被看見，但係我能夠今日回饋翻出去咧，佢其實呢個勾織隊咧，其實成個社會個價值或者對佢嘅認同啦，或者甚至乎去安撫翻原來佢過去失胎嗰個經驗咧，原來佢產生嗰個效果係好唔同。係。哇！咁啊，老人家又好，接受家庭又好，咁我問下你啦，嗰啲胎去邊度啊？喺香港咧，就以前咧，喺呢啲叫24週以下失胎咧，係會當醫療廢物處理咧。咁如果喺醫院咧，佢就會好似同其他人體組織咁咧，即係叫做袋埋一齊咁就送走去燒毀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嘅香港就好咗好多啦，因為無論政府有自己有個永愛園係做土葬啦，跟住華人永遠墳場有個靈興園，有2個靈興園。係俾呢啲 BB 安葬啦，跟住基督教有天使花園啦，天主教又有天使花園啦。其實甚至乎連佛教同伊斯蘭教而家都有呢啲俾24週以下失胎 BB 嘅花園。咁所以咧，我覺得咁佢係火葬咗之後撒灰咧，定係有個墓碑咁樣㗎？佢哋而家係有個土葬嘅地方嘅。咁咧有啲嘅
天使花園或者呢啲叫做失胎花園咧係有墓碑俾佢。咁而政府亦都喺2年幾前咧開始咗有呢啲俾24週以下失胎 BB 嘅火葬服務啦。因為以前咧呢啲 BB 就算個屋企人肯叫做申請翻出嚟咧，其實好多時就算佢要處理，咁佢點處理咧？就係拎去寵物火化去火化。咁但係當然我覺得即係養寵物嘅人覺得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咁但係你要一個失胎父母將佢去翻動物嘅爐咧，又被下降咗嗰個生命價值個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喺即係我自己呢個服務接觸嘅。我哋唔係淨係俾服務，而係我哋俾多啲人參與。就算佢係一個退休人士、一個長者咧，咁我諗頭先你講嗰樣嘢就係佢唔係淨係回饋到俾人，佢見到幫緊個社會唔同緊啊，都係幫緊個社會。咁所以呢個價值係好無形嘅，呢個價值。呢個真係我第一次聽，我都好感人啊！我唔知以前我就知道咧，女青年會做啲。係咪stillbirth 啊？係啊，佢哋都有做嘅。係啊，同埋聯合都係做 stillbirth，即係嗰啲胎死腹中嗰啲啊。我就知道佢哋做呢啲。點樣做胎死腹中啊？冇啊，不過佢哋個個都係着翻件靚衫，影幅相，爸爸媽媽拍幅相，同佢做個留念。即係話你都出世過，你都被看見咁樣咯嚇。係好有好處嘅咩？咁樣係。咁樣佢會覺得係有件事有咗個了結啊，就唔會話好似有一種。已經好慘啊！你胎死腹中，即係你諗住有個 BB 出嚟，結果係原來唔係一個死胎。咁啊，佢哋嗰時都係攞獎嘅，佢哋呢樣嘢應該係聯合醫院攞獎嘅。因為頭先你講話女青年會嗰個項目啦，同埋其實明愛咧，佢哋係做一個即係叫失胎 BB 嘅家庭嘅支援啦。咁嗰個就攞賽馬會錢，咁但係個項目就完咗資助嘅。咁但係佢哋都帶起咗。即係一個議題啦，甚至乎佢哋都有啲義工咧，佢哋就唔係織衫嘅，佢哋真係剪裁啲布咧，車咗啲袍仔啦，咁有啲斗篷仔或者有啲衫仔咧，佢都做咗大碼同細碼咁2個碼嘅。咁我哋都曾經用過呢啲衫仔啦，同埋佢哋有啲社工其實願意去幫翻呢啲失胎父母做個輔導嘅支援啦。咁甚至乎我諗係即係喺成個過程咧，佢哋將呢件事都拍咗做一個電影。其實個名都幾有趣嘅，即係我覺得都幾易記，未見過世面嘅孩子咁，係啊，咁呢個就佢真係未見過世面啊嘛，因為佢係一個失胎，咁但係我覺得呢一種就係個社會有人去即係見到有個社會議題。我哋叫做專業人士又好，壯年人都好，我哋會盡力去做。但係原來一啲退休人士又可以貢獻佢另一種佢自己手藝啦、時間上嘅價值咧。咁呢個都幾緊要。但係我反而咧就會見到好多即係譬如嚟求助嘅啦，佢哋就話咧係自己墮胎嘅，冇結婚冇成嘅。咁但係佢哋之後就覺得好重嘅罪疚感啦，就覺得佢殺死咗個 BB 啦。咁跟住當然係都俾啲和尚啊嗰啲呃錢啦，就話點樣可以幫佢超度啊咁樣。咁其實冇咗個細蚊仔，即係頭先你講呢個不幸嘅想要嘅而冇咗嘅，同埋有啲係墮胎嘅，墮胎個罪疚感應該係仲更加大喎。如果墮胎啊，都睇性格嘅啫，我覺得。係咪有啲人會係啊，有啲人覺得啊，即係都唔知幾開心啊，即係咁樣嘅咩？甩到身咁樣，唔使負個責任。咁都係嘅，一樣嘢，唔係啊，即係養萬人。我都嗰陣時我自己做贊育，我細個嗰陣時啊，我20零歲，即係講緊都成40年嘅啦，我做贊育，即係30幾40年。但係如果係咪婦科醫？淨係婦科，而家冇咗間醫院㗎啦。嗰時嗰啲女人我好勸啦，佢好辛苦，唔好墮啦，唔好墮，生佢出嚟啦，總有辦法。你唔中意咪俾 mother's choice 母親的抉擇。你唔中意咪俾人 adoption 咯，即係收養咯。其實好多人都想領養 BB， 你唔好走去墮胎啦。講完啲頭應承咗我嗰頭走去墮胎，因為嗰時啱啱我做緊一個 project 係做青少年懷孕 teenage pregnancy， 咁我見佢哋到最後都係墮完又墮，墮完又墮，即係個醫院好似個旋轉門咁樣。即係好似冇嗰件唔知啊，即係好似都唔當係咩回事。睇人咯，有啲真係會可能覺得係好唔好啊咁樣，但係我覺得係好麻木咗呢件事嘅係其實佔多數咯。所以嗱，同你哋兩個今日傾咗咧，你睇到兩個好大嘅兩個極端啦。老人家活同埋唔活嘅嗰個決定，或者係嗰個尊嚴係點去衡量，同埋啱啱未出世嘅 BB 嘅嗰種嘅重視。咁中間呢班人就係班年青人啦。嗰班年青人就企咗喺中間啦，佢哋會對過生嘅寵物，會對呢個未出世嘅嬰兒有咁大嘅叫惦念啊。但係咧，佢呢邊有個老人家，嗰個老人家佢又係點樣去睇咧？睇佢係個婦女啦，睇佢係一個寶咧，即係中間嘅角度睇。即係所以我又覺得呢個其實好多嘢令你好沉重嘅思考咯。
咁我諗頭先啱啱都講到話失胎啦，係咁但係就算而家個社會其實個出生率又越嚟越低啦，咁但係真係要一個小朋友到出世要照顧都好難嘅。咁嚟緊我都見香港有套戲上畫叫《苦毒筆》咁，其實都係講緊一個女性，其實佢喺個社會裏邊有個角色定型啦，跟住甚至乎即係佢喺屋企裏邊，佢要照顧呢個 BB，有好多嘢不被理解啦，不被尊重啦，甚至乎咧可能有產後抑鬱啊各方面嘅嘢。咁但係去到呢個社會咧，我有時咧我哋話做生死教育都好咧，我有時有種講法啊，就係話如果你去到一個六七十歲咁嘅年紀咧，正常你應該退休噶嘛。咁退休就應該係即係好即係去玩下啦，跟住唔同嘢。但係原來60、70歲咧，你可能係上有高堂之餘咧，仲要下有孫兒嘅喎，唔係下有妻兒，因為你幫手湊孫嘅喎，可能係因為你啲仔女係仲即係繼續要做嘢啦，跟住就算真係生個小朋友，你又要湊孫。另外可能你60、70歲，其實照顧緊個80、90歲嘅高堂，其實中間都夾雜住咗好多嘅即係壓力照顧者咧，我哋好多時好單向以為照顧者就係講緊我就照顧高堂照顧者，但係原來照顧下邊細路，甚至乎照顧孫咧，都係有需要。咁但係最近都新聞都見到有一個案，就係即係個嫲嫲啦，即係去照顧個孫嘅時候，咁佢哋就即係嫲嫲就帶住個孫就即係喺即係墮樓啦。咁我覺得呢個新聞都幾衝擊，因為好多人開頭會以為係唔係母子產後抑鬱咧？咁但係原來唔係喎，喺照顧裏邊又照顧孫一樣都有情緒上嘅需要。其實喺呢個新聞裏邊，其實點樣睇啊？醫生，我自己就覺得我睇新聞就話呢個嫲嫲其實都真係好後生，40零歲咁樣啦。咁佢就好似話有啲財困，咁佢就早期好似同人講自己唔開心，唔知點解決啲事，好多問題。咁而嗰個孫咧就好似似乎個父母好似冇結婚嘅，咁咧就有時就會去佢哋好似唔冇結婚，亦都唔係一齊住嘅。咁有時就會去爸爸個屋企住，有時就會去媽媽屋企住，咁有時就會去翻嫲嫲屋企住咁樣。咁咧嫲嫲就滴住呢個孫啦，咁就跟住嫲嫲就自己就即係將個孫首先掉咗落嚟啦，咁啊自己跟住就輕生啦，咁啊相繼輕生啦。咁其實呢啲案件我哋都見其實好多嘅，我哋會覺得呢個係即係一個 suicide pact 嘅，即係換言之，即係個自殺契約。即係佢會有時係通常呢啲人做呢啲咧，我哋都會覺得佢係覺得冇乜希望啦。如果呢個世界都冇乜希望，咁冇希望嘅世界，我亦都唔想留翻低個受罪，亦都覺得佢哋都會係我唔湊佢嗰時候，佢父母都唔會點理佢，或者佢都係死路一條。我唔想去再過啲咁悲慘嘅時間。咁我自己唔單止係我自己唔喺度，我都唔想去再繼續受苦，所以我都幫佢用一個快嘅方法去了結咗呢啲嚟緊面對嘅悲慘咯。其實你會睇得到咧，佢47歲佢就已經做咗嫲嫲，咁即係話咧，佢亦都好細個就已經係有一段關係，而咧佢嗰啲細佬哥佢個仔亦都好細個嘅時候有咗呢段關係，而你睇得到咧，其實個仔係唔想照顧呢個細蚊仔，即係佢哋可能亦都係父母嘅，即係嗰個 BB 嘅父母係都唔想去承擔呢個責任，所以就將個責任交俾個嫲嫲。所以到個嫲嫲唔想再繼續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呢個細路哥會做人球啦。咁就用呢個方法去咁樣去處理啦。咁其實呢個案件以前即係陳健康事件係咪？係啊，喺1998年好似嚇，陳健康事件。咁我都好似新印象，因為佢發生呢件事，我啱啱生咗個細仔嘅，我細仔就係嗰年出世。咁咧我就真係好得人驚，因為我睇到個新聞咧就係佢嗰個女士啊，嗰個女士係喺深夜嗰時候啲小朋友瞓覺，10歲唔知定7歲，係佢哋瞓緊覺幫佢抱佢身掟，即係拋咗落去嘅。拋完一個就第二個，其實佢哋都唔知發生咩事。有幾多個唔記得？兩個仔。你知唔知呢件嘢啊？你細個啊？不過我就後生啲。你後細啊！嗰時咧啱啱生完個 B，所以我特別留意。咁啊，哇，好慘啫！但係原來再睇翻啲新聞咧，事發前咧，其實嗰個女士都已經係好陰功噶啦，因為佢個先生喺內地包咗個二奶，好似四川嘅個二奶。咁咧就成日唔翻屋企，不得已係唔俾錢佢。咁啊唔俾錢，呢兩個小朋友讀書幾好幾乖幾精靈嘅。咁但係冇遷咗個地方咧，就佢連個電都同佢斬晒啲電，即係冇晒電力供應。咁佢夜晚係點蠟燭嘅，係冇光嘅，黑掹掹咁樣嘅，點蠟燭嚟做功課咁樣。咁我諗呢個女人係冇人理啦，鄰舍唔關懷啦，佢可能亦都係內地
落嚟，冇乜親屬啊，佢無依無靠，自己一個人面對兩個細路，又可能個經濟上都走投無路，咁所以我係覺得佢抑鬱症嘅應該係嚇，但係冇人知咧又係，咁啊結果又係我頭先講嘅例子，就係佢覺得都冇人理㗎，我哋都存在都冇意思嘅，所以就覺得我都唔想你受苦啦，你都冇人會理你嘅。咁呢單嘢都軒然大波嘅，你後生唔知就係軒然大波嘅原因咧。嗰件事之後咧，因為嗰個後來嗰個先生嚟咗啦，陳健康事件啦，佢係竟然係對住佢哋三母子係無動於衷嘅，就話呢件事係唔關我事嘅，因為係佢將佢拋落去嘅啫嘛，同我冇關係嘅。係冷血到不得了，咁甚至嗰時傳媒好似俾錢佢想去北上尋歡嘅，咁佢仲好快咁話我搞完個殮葬之後咧，我就會同嗰個內地嘅人結婚㗎啦，咁樣嚇。咁嗰時二奶問題好嚴重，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咁有啲人都會批評一啲嘅即係報紙嘅傳媒嘅道德問題咧，你俾啲錢去尋歡，仲要喺度好似唔係報導新聞係做新聞咁樣啦。咁亦都人哋會覺得呢個所謂陳健康都係好差一個好差嘅人，結果去殯儀嗰度咧出咗事啦。咁呢個殯儀嘅負責人，因為佢哋啲人籌錢俾佢去做一啲咁嘅殯儀啦。咁啊，竟然啲人咧靈堂度啲人咧啲市民同埋靈堂嘅負責人係鬧佢老公破口大罵，係唔俾佢入去嘅。打你打佢啊！你有咩資格咁樣？佢話你有咩資格？你仲有面理咁樣嚇？咁佢先醒一醒。佢先就話對唔住啊咁樣嚇，即係成件事我哋睇到係一個，即係仲喺度講佢自己啲咩性嘅咩偉論啊，話佢生完 BB 冇咁好呢個興致啦，咁所以咧我就要北上尋歡嚟滿足我個需求啦。但係佢冇諗過個女人生完 BB 可能產後抑鬱，生完 BB 佢要照顧個家，已經係冇晒呢個心機同埋精神去應酬你啊！嚇！你真係好記性，記得晒，即係好犀利。呢啲係香港嘅人民公敵咧，陳健康就係提一名嘅，跟住就到河馬同可伯啦，即係個情況同河馬同可伯好似嘅個情況，但係佢係更差，咪搞出咗即係呢個咁樣嘅。嗰時我真係啱啱生完個細啊嘛，我啱啱生完個細仔咧，仲即係梗係如珠如寶錫佢噶嘛。咁我覺得點可能咁樣㗎？點解你個老公咁衰啊？因為我自己先生好好嘅，即係佢係好照顧屋企人嘅。我心諗話點解可以一個女人咁無助？即係你其實唔返工，我放產假都其實產後抑鬱咁滯，因為坦白講啦，係個人係好似好 trap 嘅，你個人係覺得又冇自己嘅生活，又冇自己嘅 career， 乜都冇嘅時候咧，好陰功嘅女人其實嚇。所以頭先個案件入邊嗰個嫲嫲咧，佢嗰個動作嘅時候，同陳健康個老婆嗰個動作嗰個下就係一個對自己嘅絕望，亦都係知道呢個細路哥唔會有希望。即係所以就用咁樣嘅方法咯，所以真係背後好多千絲萬縷。所以我諗喺兩個嘅社會悲劇嗰度咧，嫲嫲嗰樣嘢就因為佢真係冇嗰個社會嗰個連結去幫助到佢咧，佢見唔到個選擇，可能原本係一個逆境嚟嘅。喺佢眼中變成咗一個絕境咧，咁但係可能陳健康嗰個事件就即係我以前睇過一本書咧，就係話呢個社會係即係總會有3% 嘅人渣嘅，咁我可能正就係咁少啫咩？5%， 5%啦。咁我可能記錯咗，咁可能而家多咗添啦。係嗰本書好出名，個標題標得好啊！你知唔知呢個社會幾多%係人渣咁樣噶嘛？記得個標題好啊。係啊，咁所以我有時都理解到就係呢啲人係完全係即係佢情感上。就係冇嗰種我哋所謂人性啊、同理心啊，而佢就係淨係會做自己想做嘅嘢，滿足自己嘅慾望，而唔會睇得到他人。咁但係呢個都係另一個悲劇嚟嘅。但係呢個唔係精神病嚟嘅，唔係啊，呢個唔係應該。即係我諗，真係呢個有人問我人格障礙點醫，即係對呢一種反社會嘅人嚟嘅，好得意。我甚至講笑話，有辦法嘅，去投胎揾閻羅王叫佢做。重新嚟過，即係河馬話你翻去你阿媽嚇，即係所以我真係冇辦法，我對住佢哋，即係咁即係話呢啲係其實係人渣，呢啲係人渣，佢係一個天生嘅壞人，佢就唔係有精神病嘅。佢哋如果精神病都覺得係呢啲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啦，但係呢啲人因為好多時候佢有呢個問題嘅時候，佢可能遇到好多嘢都唔順噶嘛，即係佢咁自私啊，咁冇同理心啊，佢咁對人都會咁對翻佢噶嘛。咁可能佢會有酗酒啊，有打鬥之後嘅問題啊，抑鬱啊、焦慮都可能好多共病。但係佢就好似丁蟹咁樣，佢乜病都冇嘅，佢就係丁蟹。
丁蟹嗰啲係㗎，但係丁蟹都好多問題嘅丁蟹。丁蟹到後尾又係掟人落街啊！掟係4個仔落街，咩丁孝蟹啊，丁咩蟹啊，嗰啲幾隻蟹掟晒落街。咁佢而家係代表丁蟹現象，就唔係淨係股市大跌啦，即係鄭少秋嘅丁蟹現象。丁蟹係一個圓形嘅人格，就係唔啱嘅都當係啱，滿口歪理就當真理。即係同埋真係佢有啲金句噶嘛，就係話呢件事係即係唔係我錯嘅，即係我係有做到呢件事，但係我冇錯咁樣噶嘛，嗰類嘢社會嘅錯係啦，呢個唔係我嘅錯，即係呢個係我做錯。呢件事係唔好嘅，不過我冇錯到咁樣，即係同法庭都係咁講，即係唔使急，不過快啲。係啦，咁樣咧就變咗而家呢個自戀啊、撈曲事實啊、自以為是啊、自義啊，啲人就攞個丁蟹嚟到囊括。而當時嗰個韋家輝拍呢套戲係嘛？嚇，佢嗰時都係原來佢身邊有一個人物原型就係咁樣，咁就有5%，5%嘅丁蟹，即係我哋有5%嘅丁蟹唔係神經病嘅，但係佢就係咁壞嘅人嚟嘅。係啦，都會嘅，因為我諗就算有時我哋遇到有啲情況咧，即係就因為我做喪禮都好，其實有兩種嘅，有一種咧係完全係唔理嘅，總之佢嘅真係是但跟住咧就甚至乎就算佢嗰個死者生前可能都好慘，咁但係佢就即係好求其咁樣去做啦，咁但係都有兩個可能嘅，第一佢可能真係咁差啦，第二就係其實我都相信有啲人咧喺面對喪親嘅時候咧，佢自己個保護機制一着咗咧，就純粹就嘗試係 ignore 咗，即係閘住咗，就我唔去感受，所以咧有時呢啲人又會令人產生會誤會就係，你係咪好冷血㗎？做咩你唔喊嘅？做咩你咁對佢嘅？咁但係其實呢個會唔會其實多唔多人係咁嘅咧？其實有嘅，你講嘅情況啱，我哋叫做呢啲係病態嘅哀悼啊，即係佢哀悼唔到啊，因為佢唔想俾呢樣嘢入去自己嗰度啊嘛，咁佢哀悼唔到。哀悼唔到唔代表佢冇問題嘅，佢啲問題第二度地方出現，可能遇到類似嘅事件，就觸發到佢呢件未處理嘅哀悼，就一嘢爆發出嚟，就可能有啲咁嘅情況咯。嚇！不過我諗以前咧，我估喺即係叫 social media 呢個社交平台冇咁流行嘅時候咧，可能即係呢啲嘢一發生咧，可能冇咁快即刻引起好多爭論嘅，但係可能去到今日就容易即係好快去落個定論啊，即係呢啲嘢咁，即係例如我當之前我哋見到有一段時間咧係即係頭先話長者係可能即係佢即係自己去即係選擇要離世咁樣，即係佢即係學咗可能瓊瑤話嗰個自決嘅方式。咁但係有時我哋都見到小朋友都有呢啲嘢，甚至乎喺學校發生啦，即係喺學校墮樓。其實咧我都好容易都係哇，即刻就會指責咗啊，會唔會係咪個教育嘅制度咧，定係家庭咧？嗱，呢樣我要講啦，我要知道咧，其實小朋友嗰隻情況咧係分兩種嘅。12歲樓下嗰啲咧，未必係抑鬱症啊，咩焦慮症，未必係嘅，可能嗰啲係衝動啊，多數係衝動嚇。咁但係要去到你15、16歲嗰啲咧，就真係有情緒病或者其他問題。咁所以12歲樓下啲咧，如果你真係要問我會唔會有咩精神診斷咧，我會覺得可能專注力不足。嗰啲人係好衝動同埋係冇諗後果噶嘛，即係可能就係呢啲咯嚇。咁我就會覺得變成咧就係佢哋嗰種嘅自殺背後嘅即係嗰個輕生背後嘅原因，其實係兩層係唔同嘅。有冇得食藥㗎？呢啲有？梗係有啦，但係好多家長唔俾食噶嘛，覺得係會上癮啊，覺得唔得啊，覺得你係有西藥有毒啊，會越食越多啊，見到冇個食得好啊。我見得太多啦，即係佢哋係唔俾你係有任何醫療干預㗎。咁但係食藥係咪可以食一段時間唔使食，定係永遠食落去？難講，有啲大啲咁多咧，我哋發現佢有一半係都有成人嘅專注不足，有一半可能慢慢去揾到份工，佢又搞得掂又得嘅。例如講真，如果佢係一個急症室醫生，可能係好好嘅，因為佢個職場反應好好。佢一個DJ 可能好得㗎，佢即係插科打諢咁啲好叻㗎。但係如果佢一個係我哋咁咧就難啦，因為點解咧？我要記住呢個故事喎，又要好專心聽你講嘢喎。如果我出神嘅，咁咪人哋覺得你好似你都冇心聽我講。得我明唔得喎？明一明先唔明，專注力不足係話咧係對長期嘅嘢專注力不足嘅啫。但係如果佢要做一個即時嘅短暫嘅，佢會做得比人出色嘅可以。佢有啲危急性嗰啲佢會跳得快嘅。OK，係啦，即係佢不停有刺激，不停有刺激，所以啲人會同我講嗱，我個仔冇嘢㗎，我打遊戲機佢好專注喎，打成幾個鐘㗎喎。
不停反應，梗係專注啦。嗯咁但係如果你急症室嗰啲，即係成日都有唔同嘅嘢嚟嗌住你、叫住你，你唔使一啲長期個康復計劃噶嘛。咁嗰啲佢冇問題㗎。哦，咁但係如果你要去做一個例如好細心嘅內科醫生，佢會好辛苦，覺得好悶啊。即係搭個積木整個模型就唔得㗎啦，係咪？但係你可以，我明啦。係啦，即係砌嗰嚿嘢，即時嘅即場嘅爆肚乜都好啦，佢哋咁俾啲咩藥佢？俾啲咩藥佢食咧？聰明藥好多種藥嘅，好多種好多類型嘅藥。但係又難怪喎，你覺得要靠食藥，又好似有啲驚嘅。但係以前都冇人食藥㗎啦，百幾年前都係有人唔集中㗎啦。而家係嘛，所以就好多人唔肯食嘅原因。好多嘅其實7%嘅，即係7%嘅小朋友有呢個情況。我諗係同個教育都有啲關係嘅。呢個就同我自己覺得同教育，因為都係比較單向啊。係單向式嘅教育，嗰啲小朋友咪都唔入到落去咯。除非即係天生坐定定嗰啲，咪哇佢都即係魂飛象外啦。咁我老實講唔係好公平喎。不過個醫生咪係個老師教得唔好，要個學生食藥又唔通喎。係嘛？即係嗱，個教育係要咁樣規規矩矩嘅，你變一個班咪突顯佢出嚟咯。你咁如果佢唔好去呢啲咁嘅學校度，佢唔好去啲咁呆板嘅學校，佢去啲好啲嘅學校、開放式嘅學校，佢唔使食藥喎。OK 㗎，一啲啲啦，有啲好嚴重嘅都係開放式，唔代表佢唔使學嘢㗎嘛。咁但係你教得唔好啫，我就有時都係咁覺得。教得唔好啊！但係有時學習唔係全部係開心㗎嘛。我硬係幫住個細路啊，對唔住。都應該嘅，因為始終佢其實能夠自己選擇嘅機會係非常非常之少嘅，好多嘢係由家長已經係鋪墊好晒啦，或者我哋個教育制度已經係咁，我哋已經決定咗佢要係呢種質地嘅學生咧，啤出嚟咧先至係靚靚地見到人。但係如果你唔係呢個質地嘅學生咧，就你盡力去做啦，但係唔好嘅話就係好似分咗級咁，你就係唔係去到嗰個可以考到邊一個科邊個學位咁樣去揀。咁但係呢個就變咗影響嘅就係原本頭先你講嗰啲小朋友因為佢可能會唔會有機會係要食藥去遷就翻呢個教育體系啊咁樣？佢食藥之外，但係都有一啲嘅可能性。因為如果呢啲小朋友1對1係 OK，但係你個資源可以1對1咩？即係咁樣你成日都要即係要佢 engage 到佢，咁你要1對1。如果唔係就走神。咁你有咁嘅資源做咩係好難咯？我自己覺得。咁即係食藥係最快解決問題嘅方法，但係未必係最好嘅方法。即係其實我哋成個社會架構，好似我哋今日講成個節目嘅嘢，我哋個社會架構出咗問題。即係我哋其實唔係話完全冇資源，但係我哋啲資源攞咗去啲唔應該用嘅地方。有一部分啦，但係另一啲咧，成人都嚟揾翻我嘅，因為發現佢真係專心去，佢唔係淨係專注嘅。其實專注不足唔係淨係專注，係講緊係執行功能嘅障礙嘅。執行功能包括咗你計劃、組織，邊樣嘢行先，邊樣行後，我延託滿足嘅能力，我點樣去睇住自己，幫住自己，或者係我去自己去點樣去激勵自己呢啲咧，都係同你個即係個前額葉有關嘅。其實你唔係淨係個專注嗰部分嘅，所以咧我哋睇翻好多出咗嚟做嘢嗰啲，甚至係大學先嚟揾我，因為大學更加冇規範，你走堂又得，你瞓到黃天白晏又得，嗰啲先嚟揾我嘅有啲係，因為佢實在冇規範啊，冇規範。佢又發現好唔掂，佢完全成日都係做嗰啲死線戰士，有死線佢先有個危機，先至去即係要做嘢啦。咁但係次死線佢都頂唔順，咁佢咪要同我傾下咯。咁佢有啲藥係真係改善咗好多。咁呢啲係佢選擇，佢都要食。但有啲我都同意嘅，你細路仔有啲咧嗰種教育嗰種追求分數。我而家覺得，尤其是呢個世代嘅，已經講緊 AI，資訊唔係最重要，知識唔係最重要，智慧係緊要。點樣去我哋重新要準備呢班人係面對第日我哋嚟緊嘅 AI 嘅挑戰？我哋第日工種都唔知係乜嘢嘅挑戰，我哋點面對？反而我哋有冇諗過？已經好多其實係過時㗎啦，我哋嗰啲好似係工業革命就需要呢啲，而家係咪要咁咧？反而我係覺得諗緊係呢啲咯。其實 AI 都應該係屬於另一個工業革命，因為我係我個女咁，佢而家小3，我都幾肯定到佢大學咁嘅年紀咧，係咪仲可以用呢個教育制度就保障到佢第日佢工作生活嘅將來？因為 AI 嘅出現就好似頭先你講，更加考我哋唔係要幾多智力。唔係要有幾多記憶力，而係有幾多智慧。而嗰個智慧甚至乎就係要分辨真假嘅智慧啦。即係我哋要有識得去發問嘅智慧，因為而家你要問你要俾問題 AI 噶嘛，你要輸入噶嘛。係啊，跟住你有組織
個能力嗰個智慧啦，甚至乎就係可能亦都會太依賴 AI，就係要有翻一個同人去有個真係有翻啲 EQ 嘅交流嗰種嘅智慧啦，同埋要有正邪嘅嗰個概念。係啊，有啲咩係做得同唔做得嘅，要有個底線。如果唔係你一個完全冇底線嘅人，你咪攞住呢啲嘢去做好多壞事咯。咁我哋今日又去翻我哋最終講㗎啦，就係咧係講到未？好啦，我哋頭先有講咗啦，就係講咧就我其實想問你，我其實最想問你一樣嘢。嗱，跳咗去嗰個問題先啦，講緊話啲人做一啲嘢嚟傷害自己啦。我知道你有啲病人咧會切自己啲手指腳趾落嚟，係啊，咁呢啲都係一種嘅自殘。點解會有啲人做呢啲嘢咧？又係有冇食藥嘅咧？呢啲咁我最經典就有一個啦，即係呢個個案就真係嚇到我飛起嘅，真係，因為咧佢係我好多年嘅一個病人嚟嘅，即係我講緊都係20年前，又係即係公立醫院個病人。咁咧佢咧就係好鬼搞笑嘅，其實我覺得佢好叻嘅，又係一個好叻嘅人。因為中五程度以前，佢而家應該今年都70歲。咁我見佢嗰時50歲咁樣離咗婚，咁佢就係做印刷嘅。咁佢做印刷咧，佢就係讀書應該啲英文根底好好。因為有一次佢話：我話你最近點啊？佢就同我講：我梗係好啦，我都唔知幾 sturdy 咁啊，整俾我睇咯喎。sturdy 係乜啊？我嗰時英文就差啦，我都話我英文差。咁你自己查字典啦，咪醫生你連個 sturdy 都唔知係乜，原來真係好紮實，好紮實咁解。咁我嗰時我以為 strong 啊，或者我好muscular 啫，咁啊 sturdy OK。咁佢就教翻我英文轉頭嘅。咁好得意啊！佢次次話俾我聽佢會搬屋，我哋搬去邊啊？咁其實佢係住得好豪宅嘅已經係，因為佢前面望到成個馬場嘅，好靚。咁咧佢就住嘅豪宅，佢因為佢太惡啦。佢屋企啲人搬走晒，但係屋企啲人好有本事，其實個個都係成就好高嘅咁樣嚇，有專人司機啊乜啊咁樣。咁啊住佢獨自一個1000幾尺嘅豪宅，面對馬場。咁咧就跑馬地馬場。咁跟住咧佢就點樣咧？跟住就係次次嚟話俾我聽，我就嚟搬㗎啦。我話你搬去邊啊？我搬去山頂啊，同我講。咁我哋點知㗎？有把聲話俾我聽，我就有得搬去山頂。咁次次係咁。跟住好啦，搬完山頂到期咯，佢話俾我聽嗰日會搬喎。你話搬就搬咗未啊？唔搬啊！我下一次又唔知過幾多個月咧，我就搬去淺水灣咁同我講。咁不停係咁講。咁啊，跟住下一次咧就話唔使搬啦，而家唔知有即係佢又話有聲同佢講咧，佢就嚟有唔知幾多億啦，唔知幾多億身家啦，唔知李嘉誠要過幾多億俾佢啦咁樣。係咩？咁到時我又問佢係咪㗎？佢又冇一件事，又話第二件事咁樣，不停係咁住。咁因為我對佢十分有興趣，因為佢嗰啲症狀我哋叫做精神思覺失調分兩種，一種叫做正性嘅症狀，一種係負性或者陰性症狀。佢個正性症狀係好多嘅嚇，咁嗰個係包括咗咧。佢話佢自己睇嘢咧，同我哋一般人唔同嘅。佢個眼球嗰個 lens 咧，即係嗰個晶體咧，係一個魚嘅眼球，係360度轉嘅，就唔係好似我哋咁樣上上下下平面。佢係360度轉嘅。我睇嘢係你睇唔到嘅，醫生㗎。咁我話：哇咁勁啊！佢話佢有個 fish eye lens，即係佢一個魚嘅晶體。咁同埋咧，佢好奇怪，好得意嘅。咁咧就自己係諗埋啲嘢咧係好特別嘅。咁咧就不停話自己即係除咗幾威幾叻啊，咁又覺得自己好巴閉啦，又覺得自己性功能好強啊等等。咁咧但係呢啲嘢都算啦。咁有一次咧，因為佢都幾惡嘅打人啊嘛佢。咁打人有一次咧，我就上咗佢屋企，咁啊同啲社工姑娘我好緊張。因為咧，我怕佢傷害人，佢都好冇有力啦咁樣。咁我上到去啦，咁佢就咁佢屋企好大啦。咁啊結果見到佢屋企咧個露台度咧有棵好高嘅樹，黃皮樹。咁我話你種樹都得嘅，因為我度都幾開揚。我話你點嚟嘅呢棵樹？佢原來夜晚黑咧喺維園嗰度刮翻嚟擺喺自己屋企嘅，夜晚搬咗棵樹翻嚟。細盤嘅啫嘛，搬翻嚟嗰陣時係嘛？係啊，咁慢慢就長到咁大嘅。我去維園度刮過嚟咁樣，即係好多年前咁樣刮過嚟咁啊，喺維園度偷翻嚟咁啊。咁跟住等等啦，咁啊好多名畫屋企。原來佢得閒冇錢嗰時候咧，公門唔夠使咧，就銷售名畫嘅。咁當時就俾一幅我嘅丁顯容嘅一幅水墨畫，咁咧就好出名啦。我話唔得喎，好貴喎咁樣。你唔可以俾呢樣嘢我喎。咁後尾我都收咗嘅，點解咧？因為佢咧就將丁顯容嘅名查咗，寫咗佢自己落去。治苗醫生咁就查咗丁顯容自己個名。咁咪俾我啦，你都冇人要嘅。咁我唯有要啦，好搞笑。佢都幾得意，寫嗰排啲嘢咧，好得意嘅佢。咁跟住咧就佢就有一日咧就突然間入嚟啦，入嚟我見佢冇着鞋喎。
咁兩隻腳咧就用啲報紙係咁樣包住晒嘅，即係連拖鞋都冇咁包住晒，包咗成個粽咁樣入嚟。咁啊問佢做乜啦咁樣？咁原來一拆開咧，佢10隻腳趾係俾佢自己斬晒嘅。嚇！咁咧就後來我就嚇到我死啦，咁啊即刻要叫骨科嚟啦。點知骨科咧就同我講，好乾淨，佢切得係個傷口好靚，佢又揾火酒又揾紅藥水，我哋係冇任何治療俾佢咁樣，就係咁樣啦。咁啊後來我就再問佢點解即係要咁樣斬晒10隻腳趾落嚟啦？佢覺得嗰啲腳趾嗰度咧有啲蟲喺下邊咬佢啊，咬到佢好唔舒服，佢要斬咗落嚟佢先舒服。斬腳趾避沙蟲，係啦。就係咁啦，佢就直頭係啦，即係佢覺得個皮膚底係好多蟲喺度趴啊，佢好唔舒服。咁其實呢個症狀咧都常見嘅，有啲精神科嘅病人都有嘅。咁佢哋就會斬咗嗰部分咯。例如有啲人我哋都見咧，有個個案咧就係啲護士話翻俾我聽，我就冇親眼見到。咁咧就揾個被摟住自己啦。咁摟住自己之後咧，就喺入邊咧畫咗自己兩隻眼出嚟嘅。因為佢覺得隻眼有啲錯位，或者有啲奇怪嘢，或者係依附咗啲唔好嘅嘢喺度啊，所以佢將自己兩隻眼刮咗出嚟嘅。咁有啲甚至係覺得我下陰有啲咩問題啊，我都呢個係我親眼見嘅。咁啊揾條橡筋度紮住佢啊，咁樣紮到後來成條即係個下陰都係個陰莖都全部變黑，因為冇血液供應啊嘛，好奇怪咁好特別。咁點啊？跟住剪咗佢啊？即係佢個下陰咁要做手術㗎，咁會點冇㗎啦，要切除㗎？梗係要切除啦。切除點去廁所啊？佢應該同佢整翻條尿管嗰啲出口去外科幫佢搞咯。哇！咁要掛尿袋咯喎，可能唔係佢有條尿管整翻出嚟嘅，佢外露翻做翻嗰條。係啦，即係同佢再做個造口出翻嚟咯。咁咧就我哋發現佢哋就係有時會有啲覺得矮欄嘢啦，不過發現矮欄皮膚下邊嚟到刮到自己傷晒，整咗啲器官走咧。除咗係思覺失調之外，用可卡因都可以係咁㗎嚇。啲可卡因嘅下邊有蟲咬啊成嗰啲咧，然後我哋發現都有呢個咁嘅症狀嘅。咁同埋有一樣就得意咧，佢哋呢思覺失調啲病人係唔係幾怕痛嘅？嚇個痛感咧，可能受咗啲我哋叫 opioid receptors 同埋啲嗰啲 GABA receptors 有啲嘅唔同咧，係令到佢哋冇咗個痛感嘅。咁所以佢哋唔覺得好痛嘅，我哋覺得好似好得人驚，佢哋覺得係冇嘢嘅，唔痛嘅嚇。咁樣就係好特別咯，呢個個案真係嚇。哇！真係你真係見盡咗人生百態，但係好得意㗎。你見呢啲咧，佢哋同我啲關係好好㗎，因為佢俾咗幅丁顯容畫俾我嗰時候咧，啲護士係好妒忌嘅，因為成日都每個月探佢㗎嘛，都冇送過嘢俾佢嘅。但係我去探佢咧，佢即刻就俾幅畫我咯。咁佢係對我係好 OK 嘅。咁唔知啊，即係我諗啲親和力 OK 啦。唔係因為你樣都信佢啊嘛，你有魚眼啊，好嘢喎啊！你話得喎，但係我唔係順住佢啊，我係覺得。我係充滿咗好奇，點解有啲人個觀感可以係咁啊？會唔會其實我哋嘅觀感好多係我哋以為真實嘅嘢，其實都係一種幻覺。係啦，但係你好人啊！如果好多醫生話，你話你有360度，我而家試下你，咁啊試到佢唔得，令佢好挫敗噶嘛。冇用㗎。咁，但係你會證明俾佢聽，你係證明唔到㗎。佢呢啲又跟住有佢第二個解釋嘅，佢個360度係有第二種解釋啊，或者佢有個自圓其説啊。你啲普通嘅儀器點 check 到我隻魚眼啫咁樣？你啲 check 人嗰啲嘢嚟㗎嘛。不過咁起碼佢覺得你係即係願意聽佢講。但係因為我係淨覺得我係寫咗幾版嘅，因為我覺得係得意到咧，即係天方夜譚。我哋發現我哋嘅觀感，我哋嘅 perception 唔係個 reality 咯，即係我哋接觸嘅嘢或者我哋感知外邊世界並唔係一個真相咯。咁真相喺邊度咧？就佛家嗰啲啦，一切如夢幻泡影啦。但係如果喺香港嚟，我當呢啲叫自己自殘嘅個案咧，或者甚至乎真係輕生嘅個案，其實我哋都有個社會嗰個諗法咧，好多人就覺得佢係有精神病嘅。或者可能佢已經係即係無路可走嘅，咁但係其實事實上真係關精神病事啦。呢件即係嘅個案，其實真係比例上係佔幾多咧？大約自殘兩個字嘅一個 self harm， 一個 self mutilation。self mutilation 我諗係程度係個損害性係緊要啲嘅。self mutilation 即係自己自切啊，自宮啊，自切啊，自宮啊，自切係啦。咁
而 self mutilation 咧都唔係淨係正常人嘅成年人嘅，或者係我哋一般見嘅人，其實有啲弱智嘅都有嘅，有一種特別嘅遺傳病，我而家唔係好記得個名係乜嘢，佢直頭係不停咁要佢有啲嘅自決嘅行，即係自己搞到啲手指爛晒、甩晒咁樣嘅。咬手指算唔算其中一樣啊？咁唔係啊，嗰啲唔係淨係咁簡單，即係咬到係見晒肉啊、見晒骨嗰啲嘅，即係咬到咁樣嘅，佢缺乏咗啲嘢嘅。嗰個我唔係好記得個名係乜嘢，有啲病專門係咁嘅。咁你話嗰啲又即係有啲係遺傳因素，或者佢有其他嘅 DNA 嘅染色體嘅問題啦。有啲就係你講嗰啲咧，就通常自宮嗰啲啦。頭先講自咩話？自己自毀或者自切啊，自毀自切嗰啲咧，自己切器官就應該係食咗藥物啦，或者係一個嚴重精神病嗰啲啦。咁你所以話再自殘，例如我戒下手嗰啲咧，就有好多可能性嘅嗰啲嚇，即係嗰啲開心啊，開心，或者去恐嚇情緒勒索其他人啊，咁呢啲可能多咗啲啦。係其他未必好多人性格嘅問題啊，佢點樣去解決壓力啊，佢點樣去舒緩佢自己嘅情緒啊，佢用呢個係個方法嚟嘅啫。咁如果喺佢相對初步階段嘅時候，咁如果身邊嘅人，例如親人朋友見到嘅時候，應該點樣去理解佢呢個行為，或者點樣去幫佢會更理想？咁我試過一個女仔嘅，佢女仔就問咗我個問題，我自己戒自己啫，我唔戒呢度咪戒大髀咯，你睇唔到，我又唔係真係死，我又做嚟係即係我將我想我調節我自己情緒，或者我唔開心我想咁做啫嘛，我又冇得罪人，我又冇犯你，咁我點解唔得啫？咁同我講，咁你聽落好似真係頭頭是道喎，係咪啊？呢個都係即係回歸翻有少少似我哋最初講瓊瑤嗰個，其實佢去到自決嘅時候，如果佢係展現俾人睇，係好公開去將呢樣嘢帶出嚟，咁可能係影響到人。但係當佢收藏咗，大家唔覺。但係當發現嘅時候，其實有時我哋都好難同佢再互動落去，會唔會係？嗱，咁問題就係我話你咧唔得嘅呢個都，我都唔容許你咁。點解咧？你其實你都係好似瓊瑤個例子咁，你係個情緒度揾咗個短路啊 short cut 啊，你好痛苦，我唔想面對呢啲痛苦，我想做睇你痛苦，掩蓋我情緒痛苦，揈一聲一刀嚟，咁啊就即刻啊我冇咁痛苦啦，因為戒落去嗰下有 opioid 嘅，有鴉片嗰類嘢出嚟嘅，你會個人舒服嘅，咁同埋嗰種痛感見血個感覺 high 嘅，人都成一塊嘅。冇錯啦，我話你 short cut 咗你嘅情緒，你永遠係冇一種你了解自己對情緒嗰種嘅 awareness， 即係你冇咗個情緒個理解力同埋個洞悉力，咁你未知道呢樣嘢係乜嘅時候，你點處理佢咧？你點樣轉化佢咧？你無從去轉化，無從去處理，無從去成長。對唔住啊，你係將自己所有問題 short cut 咗。即係好似咧，以前我哋有身體髮膚受諸父母呢個規限，話俾我哋聽，我哋身體髮膚不屬於自己，屬於父母，所以我哋以前唔可以殘害自己身體。我哋有呢個規範。冇錯。咁第二咧，好多人就唔明白，即係我嗰陣時我就霍家啦，有個即係霍英東家族啦。咁你有一次咧就食飯啦，咁佢就講啊，何鴻燊啊，捉親棋都唔會輸嘅，永遠都唔會輸嘅。點解啊？有個推牌啊！哦，佢差唔多到輸嘅時候，個推牌咁佢永遠都唔會輸咯。咁即係話，如果你面對問題嘅時候，你用呢種方法去毀滅咗佢嘅話，咁你永遠都唔會有經歷呢個輸嘅嘢啊嘛。冇錯。但係你亦都唔會經歷你贏嗰個過程咯。係啊。咁但係好多人就係何鴻燊捉棋咯。係。係咪？佢就推咗個牌咯。咁而家你用呢啲自殘嘅方法啊、自毀嘅方法，都係何鴻燊捉棋㗎。係啊，係同意啊。即係你有好多時候，我哋以為快樂就係快樂，其實唔錯㗎。你冇痛苦，其實係冇真正快樂㗎。我覺得係一體兩面嚟嘅呢樣嘢嚇。即係如果諗到靚同唔靚，其實都係一體兩面嚟嘅啫。玫瑰花夠靚，個屎夠唔靚咯。咁你頭先啲貓屎都唔靚㗎。咁但係呢啲可能孕育玫瑰花喎，玫瑰花謝咗咪又係變泥土變。其實佢係太過自己 aware 自己，太過佢睇自己太緊要。我靚你靚唔靚關人咩事啫？同埋好多人佢喺網上面受到好多欺凌啊，你講一啲評語啊，都會好大嘅放大。冇錯。因為你覺得你自己對人哋嚟講係好緊要嘅嘢，你睇得你自己太緊要。其實如果你根本就完全放輕晒唔理嘅，你得人哋點樣講啫？所以咧，好似好早出道嗰啲人咧，童星啊嗰啲咧，佢哋嗰個應變能力、應壓力嘅能力係高啲嘅，因為慣咗㗎啦嘛。係。咁所以其實你要去適應嗰個壓力，要明白嗰個壓力。如果冇壓力，水係永遠唔會向上流嘅。咁要明白同埋去應付嗰個壓力咯。甚至乎到最撚尾，你可以享受呢個壓力。壓力係一個動力，咁你就會變咯。但係而家啲人，即係以前我哋爸爸媽媽嗰輩係經歷過戰爭㗎嘛。係。
咁啲人係踩住死屍咁樣過噶嘛，係佢唯一嘅就想生存，但係係咯，即係我哋唯一就係生存。而家啲人已經係連生活都去到唔淨止生存啦，可以好奢華咁生活。魯迅講安逸係使人腐敗。係。而家我哋因為太安逸啦，你已經根本係覺得生命嗰種價值你冇咗，你覺得根本係如草芥嘅睇望落去。咁你咪會做呢啲嘢咯。如果你試下經歷戰爭啊嗱，我唔覺得你會好似而家咁樣咯個社會。生於憂患，死於安樂啊嘛。係啊，係啊，所以我諗其實啱啱你講呢樣嘢就更理想，因為死於安樂。頭先我哋啱啱最早都話安樂死咁，究竟係唔係真係安樂死就係代表緊就係即係你有嗰種即係可以即係真係可以揭然去面對即係呢個生老病死呢個階段咧？頭先就講話會跳過或者快係㗎，我都同意啊。阿苗醫生講話嗰個快樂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嗰係快感嚟嘅啫，其實唔係快樂。即係我哋樂都要嘅，但係我哋都追求快，尤其是香港人都講效率要快㗎嘛。咁所以我哋有自主都緊要嘅，但係有自主之餘，我哋點樣去揾到我哋嘅福祉同埋對身邊人嘅福祉咧？而呢個福祉可能真係要經歷一啲，即係就算係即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都可以，即係未必跨得過嘅，但係就係孭起佢背負佢去經歷呢個人生即係其實必要嘅階段。而且中間咧頭先有提過孤獨感呢啲嘢，其實我相信咧願意開放出去係會有人去同行去支援，甚至乎去支撐嘅。同意，係咯，咁所以其實都係冇咩結論嘅。個結論都係話咧，即係要做多啲好似時間銀行啊，我哋有啲人可以投於信仰啊，或者係有啲大嘅組織啊，可以去組織多啲人去參與。譬如嗱，我又將我積出嚟嘅冷衫俾嗰個失去咗小孩子嘅家庭，即係你咁樣係將人與人之間用一種咁嘅關係去聯繫，而且佢哋都得到佢應該得到嘅時間銀行嘅回報，將來或者俾啲好食嘅嘢啊，俾啲飯票啊咁樣，呢個都係要從整體嘅架構嚟做起嘅，同埋我哋社會又唔夠地啊，又唔夠資源啊，學校又教得唔好啊，讀書又唔開心啊，老人家又冇好嘅環境可以去養老啊，係嘛？即係所有呢啲政府俾嘅資源就越嚟越少啊，根本就冇零用錢可以俾嗰啲老人家去買更加好嘅嘢，咁所以呢啲問題都係歸根究底，只係要睇下點去解決。你有一個好好嘅領導人，一個好好嘅政府，一個好好嘅班子，好聰明嘅人，點樣可以將呢個社會嘅資源重新去做一個調配？其實可以做嘅。但係問題，你係要好聰明、好好嘅領導人，好有決心啊，好有行動力啊。係啊，即係我哋係需要一班好叻、好有才能嘅精英。你有機會行出去，好似新加坡咁樣，當時係乜嘢都冇。新加坡建國已經差唔多60年啦，1965年嘅。佢哋係由乜嘢都冇到而家咁樣嘅架構，就係因為有非常之英明嘅領導。所以呢個就係要我哋希望會有一日有咁樣嘅好嘅領導班子出嚟。改變個現實咯，即係我哋唔係冇錢嘅，香港係有錢嘅，但係就係咁樣啦。冇錯，我香港都好嘅根基嘅，咁或者可能真係未必可以無時無刻都會有一個咁好嘅領導去做呢個由上而下嘅功夫咧。咁但我諗由下而上都仲有好多人做緊好有意義嘅嘢嘅。就算我見可能你屋企有好多貓貓狗狗都其實都係領養嘅。我最近都領養一隻貓咁，我覺得就算少到好似一隻貓都好，原來有機會去回饋俾一個有需要嘅生命，好似好單向嘅其實，但事實上咧佢亦都幫到我去諗多一啲究竟原來圍繞住一個貓貓狗狗就有其他人。唔係淨係貓狗嘅需要嘅喎，咁我覺得呢個都係頭先我講個福祉，就係我哋即係勿以善小而不為。我諗由呢個善小開始一啲啲累積，就算我話由下而上，其實大家加埋嘅善都可以改變到，即係上邊嘅人有個轉向。Mother Teresa 咯，佢 do small things with great love 咯，即係佢就由一個細細嘅孤兒臨死嘅孤兒開始。即係個 Calcutta 印度 Calcutta 開始就 spread 咗呢個愛出嚟。我諗佢都係冇諗過呢一日，但係佢真係 do small things with great love，即係佢用佢最大愛去做啲最細嘅事。係啊，人都可能係咁嘅啫。香港人係做到，香港人係其實好團結嘅，但係只不過係要俾個方向。咁我哋就去做一件好嘅事，將佢做好咗佢。咁我哋就今日個節目時間就已經好長啦。咁我亦都分享咗好多。咁有兩個大家都最中意嘅嘉賓，我哋捉埋一齊同大家傾。咁啊〜即係有啲好多火花俾大家睇啦，咁多謝你哋，多謝苗醫生，多謝伍桂麟，多謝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大家一定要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
多謝晒。